線上咧就好開心啦，有我哋今日咧幾位嘅主講嘉賓。咁首先咧，我哋歡迎我哋家校合作事務委員會主席阿耀尊，Hello，方主席你好。大家好，大家好，好多謝邀請啊 Mary 啊，多謝你啊，多謝你接受邀請。咁啊，亦都頭先有分享啦，嚟自打鼓嶺嘅，大家聽到打鼓嶺有啲凍到入心嘅感覺啊。咁啊，但係好入到學校就感覺好溫暖嘅。咁我哋有領英學校嘅朱國強校長，你好。大家好。係啦。咁我哋線上咧，今日咧仲有幾位我哋嘅朋友啦，咁啊嚟自陣間喺第二個環節裏邊咧，就我哋獲獎個學校分享，包括咧就一早最早入到嚟嘅咧就係岑香林嘅馮校長。Hello，馮校長你好。Hello，大家好。係啦，咁啊仲有咧就係圓玄小學嘅陳福校長 Miss 你好。Hi，你好，大家好。係啦，咁我暫時咧我就可能我未見到啊，我想問 Barry 上咗線未啊？ABC Pathway 嘅創辦人 Barry 喺咪度啊？唔緊要，陣間可能佢入到嚟嘅時候咧，可以提一提我哋。好啦，事不宜遲，我哋今日開始我哋呢個環節啦。咁啊，通常一開始咧個 PowerPoint 就好似少少唔係好聽話咁樣啦。好，咁啊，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大家應該係收到我哋呢張 poster 啦。咁亦都喺今年裏邊咧，我有好多謝我哋好多嘅支持機構，亦都喺我哋推廣呢個幸福校園上邊咧，好幫手嘅。咁啊，今日咧我哋就好開心能夠有一個團，大家聚埋一齊嚇。咁啊，首先咧就由我啦，我就係孫美妮，咁啊嚟自首席快樂觀協會嘅。咁啊，亦都有我哋和富社會企業執行董事李美辰女士，亦都係我哋線上。Hello，Christina 你好。Hello，大家好。係啦，咁我哋陣間咧就會有我哋嘅主講嘉賓啦，跟住咧去到15:50左右咧，就會進入我哋第二個環節咧，就係一啲獲獎學校喺過往連續3年，我哋舉辦都係獲到嘉許嘅學校，有幼稚園、小學同埋中學。同時間咧，佢哋亦都係獲得我哋家校合作嘅大獎嘅。咁啊，最後咧，我哋都希望能夠咧，大家可以開咪，對我哋今日嘅分享嘉賓咧，有任何問題咧，都可以問下佢哋嘅。而最後咧，俾少少賣下廣告啦。咁因為我哋幸福校園嘉許計劃咧，已經進入第2輪嘅報名嘅啦。咁我今個月尾咧就已經係截止。咁啊係啦。咁啊，陣間會分享下。咁我頭先介紹過啦，我叫 Mary 啦，嚟自首席快樂觀協會，一直以嚟咧就喺香港推廣企業快樂文化轉型嘅。咁啊喺2022年咧，亦都展開咗咧，我哋去推廣幸福校園呢件事。咁所以大家可以喺線上咧見到我哋2022年、2023年咧，嗱當時仲未叫幸福校園，叫開心校園。亦都好多謝朱校長啦，當時同我第一次見面咧，俾咗好好嘅建議我哋。不如 Mary 你叫幸福校改叫幸福校園啦。咁我即刻好聽我哋喺第3年咧就改咗幸福校園。咁係啦，咁呢個就係2022至2023年度第1屆嘅得獎者。咁啊，同時間咧，我哋2023就2024咧就我哋第2屆嘅頒獎典禮。咁呢一個咧就啱啱我哋叫舊年啦。咁2024、2025嘅頒獎典禮啦，咁啊大家都可以見到啊朱校長都喺度。咁啊，不如事不宜遲，有啲都喺條片啦。咁啊，就係我哋當日嘅頒獎典禮喺亞洲博覽館嘅。
係啦，咁好開心啦，咁見到好多獲獎嘅學校啊，大家都笑容滿面啦嚇。咁賣少廣告先啦，跟住咧我哋今年咧就2025至2026年啦，繼續接受報名。而我哋今年咧就頒獎典禮咧就叫 mark 定下個嘉許典禮咧，我哋就會喺城市大學嘅李宗德堂嗰度咧就舉辦嘅，就5月22號啦。咁到時希望能夠見到大家嚇。好啦，今年裏邊咧就好多謝和富社會企業啦，兩位都喺線上啦，大家鼎力地支持，亦都喺香港咧去倡議我哋嘅快樂嘅。咁所以咧今年咧我哋除咗我同阿 Christine 一齊能夠可以去推動呢件事情之外咧，我哋大家都會見到有18位我哋嘅 Honorable Advisor， 咁佢哋喺唔同嘅場合啦，今日你會見到我哋其中一位就係朱國強校長啦，亦都喺線上同我哋一齊去加持呢件事，亦都同我哋嘅唔同嘅分享。咁所以我哋好希望咧，藉呢個運動咧，能夠讓更加多嘅學校教育者，甚至乎最重要嘅就係家長，等佢哋知道其實每間學校都好努力，但我哋點可以能夠真係家校合作做得更加好咧？咁好啦，事不宜遲，我介紹咗好多，咁不如藉呢個時間咧，我都邀請阿 Christine 咧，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和富社會企業咧？好啊，多謝 Mary。咁頭先好精神咧，入到嚟都朝氣勃勃啦。雖然今日天氣凍咗，咁都咁多位嘉賓啊，馮主席方主席朱校長以至我哋一陣嘅分享嘉賓啦，馮校長陳副校長咧，同埋我哋咁多嘅教育界朋友啊。咁今年咧和富社會企業即係好榮幸啦，可以同 Mary 一齊呢個首席法律官協會一齊合作，去推動幸福校園嘉許計劃2025至2026年啦嘅呢個計劃啦，亦都係今日嘅分享會度咧可以講幾句咁。其實和富社會企業咧喺10年前咧就開始就同一啲教育界啦同埋跨界別咧一齊去推動咧去了解香港嗰個開心指數啊，咁都做咗十個年頭啦。咁同 Mary 都相類似啊，大家覺得咧其實再升華同埋去融合翻一啲中華文化嘅元素咧，可能講幸福感咧係更加美滿咁樣去表達我哋覺得我哋想營造一個點樣嘅氣氛同埋文化。咁經過咗10年嘅追蹤研究啦，了解香港唔同嘅群組啦，同埋整體嘅開心指數咧，咁我哋亦都踏出香港，咁去到芬蘭啊、不丹啊，同埋將來都會有其他一啲喺國際上咧認為係幸福感較高嘅地方咧去取下經嘅。咁但係咧，無論我哋去到幾遠咧，我哋絕對咧係知道好多同家庭嗰個關係啦，同埋我哋亦都係要同學校咧係充分去合作，因為咧正正喺校園嘅生活裏面咧，孩子係揾到咧佢快樂成長嘅一個重要嘅基石嘅，亦都係一個扎根嘅起點嚟嘅。咁而我哋喺我哋同家庭做開心指數嘅研究時候咧，亦都發現咧嗰個溝通咧係非常重要嘅。咁或者係中國人嘅傳統啦較為內斂啲咧，似乎咧如果我哋用唔同嘅愛嘅語言啊，包括一啲服務啊、肯定嘅字句啊、時間啊、禮物等等咧，原來我哋咧較為弱嘅就喺言語上嘅溝通啊。咁所以咧，我諗喺呢一方面咧，我相信各位教育界嘅同工咧，其實都做咗好多嘅推動啦，去促進咧家校合作。咁至於我哋和富社會企業啦，藉住我哋基金嘅直資小學咧，亦都係同社企推動一個 Wellness Hub 嘅平台啦。咁就希望咧可以點樣去配合老師啦、學生同家長嘅一啲服務。咁希望大家身心靈咧都更加健康嘅。咁作為3個小朋友嘅媽媽啦，同埋一啲中小幼稚園嘅校監或者校董咧，咁我真係深深咁體會到咧，其實喺學校裏面咧，我哋嘅老師團隊真係無微不至嘅嚇，即係雖然放咗學就會翻屋企啦，我哋嘅小朋友，但係其實我哋都會透過一啲家長嘅講座啊，或者種種嘅好有心思嘅活動咧，咁我諗包括埋我哋今次呢一個計劃咧，都會幫手推動到我哋嘅家庭裡面咧個溝通啊，同埋
同理心等等咧，大家會更加可以融洽去相處，咁啊為大家幸福成長嘅道路咧係更加鋪墊得更加好嘅，咁啊行得更加遠啦嚇。咁我諗最後咧我都唔講太多啦，今日嘅重頭戲就嚟緊嘅，有我哋嘅得獎嘅學校嘅分享啦，咁衷心咧去代表我哋即係一般嘅家長啦。同埋可能校總會咧，真係要多謝前線嘅校長同埋老師們咧，你係即係不辭勞苦咧，即係為我哋嘅學生同埋家庭咧締造更加多嘅幸福，同埋幫我哋打到好多強心針嘅嚇。無論天氣有幾凍咧，都係好溫暖嘅。咁希望今日咧，大家都係喺分享裡面啦，獲益良多啦，亦都更加鼓勵多啲嘅學校其他嘅朋友一齊參加咧，去推動呢個幸福嘅文化。咁啊，多謝大家。好啊，多謝你啊，多謝晒 Christina。咁啊，頭先咧，我每次咧即係睇到和富，我就好感動嘅，因為人和家富，民和國富。咁呢件事咧係令到咧大家好有嗰種感覺，我哋一定要富起來咁樣。咁啊，同埋咧，每一次聽到話去不丹啊、芬蘭啊，咁我成日都好想話，可唔可以掹你衫尾啊？有機會帶我去 experience 下啲咁快樂嘅城市咁樣。咁所以下次與我一齊去。好啦，有你都會快樂啲。好，咁啊，好啦，咁啊，頭先正如阿 Christina 所講啦，重頭戲唔係在於我哋兩個嘅 opening， 咁啊，最重要咧就係我哋今日嘅嘉賓嘅主題嘅分享，咁所以事不宜遲，不如我就將個時間咧交俾阿方主席，佢係嚟自家庭與學校合作事宜委員會，咁啊當中裏邊咧一定好多嘅政策，令到我哋當中裏邊咧感受良多。原來喺教育局旗下呢一個嘅委員會都做咗好多嘢嘅，咁我將個時間咧交俾方主席。係，多謝 Mary，咁啊今次非常感謝Christina 和富你邀請啦。咁啊，今日有機會同咁多位教育界嘅前輩同埋同工咧一齊傾呢個都大家好貼心嘅題目，即係點樣講幸福校園同家校角度你點睇啊？咁啊，今日同大家傾下偈啫，冇一個好 formal presentation， 因為呢個題目其實唔係好易講嘅。不過幸好咧，我睇到個 run down 咧，就係當我有啲咩講得唔好嘅時候咧，後面朱校長阿梁醫生咧就可以從佢哋角度去補足嘅。咁所以我都好安心地去即係從我自己所知嘅了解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題目。咁咧就對家長嚟講，我都係兩難嘅，就係其實開心咧係或者幸福感咧，佢哋第一佢好想小朋友獲得，第二咧就係佢亦都好想自己獲得。我諗冇一個家長會反對。咁但係正正就係學校學習就有佢嘅目標嘅，就係成日都覺得咁其實考試、功課、學習係個作用係咩咧？佢作用當然希望為個孩子嘅除咗未來之餘，佢而家生活裏面當中能夠有個充分嘅一個發展啊，佢亦都可以有佢嘅興趣啊、了解啊。咁但係同一時間，咁呢啲嘅學習又會構成壓力嘅喎，因為可能你讓佢做得更好，同一時間你令佢覺得有壓力。咁呢個當中點平衡咧？即係家長自己本身我因為頭先阿 Christina 講到關於呢個開心指數，我記得一路都幫同和富做呢個嘅家庭開心幸福指數啦。咁咧就當中發覺一樣嘢，就小學生嘅家長咧就係特別係容易唔開心嘅。咁其實我自己個人睇就可能呢個都係讓家長去反思，就係當小朋友出世嘅時間喺幼稚園階段，大家都好興奮即係有呢個小生命嘅誕生。咁亦都冇一個功課嘅壓力開始時去接板接觸，直至去到小學時就發覺乜原來有咁多嘢我要兼顧㗎，有咁多樣嘢，原來我人生嘅自由嚟緊呢6年就已經部分要交上咗去幫我仔女，尤其是考試前後咁去再幫佢去補功課咁樣。有一個突然間好似一個意識就係，我原先嘅一啲嘅蜜月期咧，然後過咗啦，我而家要進入呢個自由作戰期啦。咁呢個嘅意識咧，但係去到中學佢又高翻嘅喎。中學家長有時候我個人睇就覺得可能係咪中學時可以放手啦，因為個小朋友都大啦，咁咧就我哋可以唔使理啦咁樣。咁呢個咁嘅流程咧，其實會覺得當中一定係有啲曲解嘅，即係對於自己家長嘅責任同對於學校嘅責任嘅曲解嘅嚇。咁但係點樣能夠讓啲家長去明白，其實呢啲好多時其實
當中如果有好嘅預備，同埋當中有好嘅精神狀態去面對咧，其實可以讓自己一關一關咁克服嘅。咁呢個我諗同今日我好多校長可能好多嘅好嘅意見啦，陣我都好興趣聽下究竟莫獎學校嘅分享係點樣做法。咁但係正正頭先翻轉頭講到就係呢個兩難題目嚟。咁究竟一個幸福嘅小朋友學習環境能唔能夠確保佢之後落嚟都幸福咧？一路佢有足夠嘅成績去做佢做好嘅嘢咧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幾難去處理嘅。咁亦都促成我諗起兩個朋友，即係兩個同我即係而家都相處好耐嘅朋友，佢年青嘅故事。兩個本身咧都係有兩個朋友，一男一女，都係名校嚇，我咁講啦，名校男校女校讀書。咁咧其中一位咧就係我佢爸爸係做證券行業嘅。咁佢講哇，我個女嗰陣時讀書另外亦都有啲可能家庭困擾嗰樣嘢啦。就的而且確係有精神有啲毛病。咁佢話我哋投入咗好多資源先至將呢個女教翻立翻翻嚟。我感受到嗰種佢自己作為一個好成功人士，好忙碌，但係對家庭嗰種虧欠，對於個女佢講話所謂個付出，我諗相信係好多專業人士好多嘅之後時間投入去補救，讓個女扭翻正。而家當然係工作上啲嘢係就係正軌嘅，但係聽得到就係嗰種悔疚感啊，即係去到事情已經發生到無可再轉彎嘅時間，佢嗰種嘅虧欠。咁但係我呢位朋友女士咧就幸好地咯，我屋企都資源都多啦，就佢基本上而家你冇乜大問題嘅，即係你見佢個人生活都好。反而我另外一位朋友咧就傳統名校咧。佢係喺唔同社會機構做服務過，咁但係咧今時今日咧，我成日收到信息都好混亂嘅，收到好多一啲關於一啲好大仁大義嘅事，有好多個人生道理啊，但係個實情咧就係佢唔能夠工作，就自己係住劏房嘅。咁即係呢類朋友，其實佢喺讀書時階段，我都知道好明確地知道咧，佢係讀到即係壓力，令到佢成個人即係真係將佢去即係真係令到佢好大壓力，即係令到淨係扭到佢精神有錯亂。咁但係你之後落嚟要重新行翻轉，其實真係好唔容易。咁所以令我好大啟示就係其實對於家長而言，個幸福感咧，小朋友幸福感咧，唔係淨係獨就喺個學習階段，因為當佢完成晒成個幼稚園、小學、中學、大學階段之後咧，其實嗰個孩子咧仍然都留喺父母身邊。咁所以嗰個幸福感係究竟係平衡一時嘅，定係長遠幸福感咧？即係頭先從我攞兩個朋友嘅故事，我睇得到，如果你真係太過急於佢喺讀書時俾好大壓力佢，令到佢即係頂唔順。咁其實咧長遠計，你要抌好多資源、好多嘢去做，即係都扭唔翻個關係。就算扭得翻，喺我另外後邊嘅朋友講就其實佢都真係同個社會係有脫節。咁所以家長唔好睇個幸福感睇得太短視啊！好多時我有時對家長同你讀中學嗰啲家長講，你太放手咧，到你讀完晒書之後，你發覺原來我哋小朋友諗嘅嘢同你所想象嘅係完全兩回事。咁呢一個咧係家長要留意喺個選校嘅過程當中咧，香港好多家長係中意揾翻佢自己母校俾個仔女嘅。其實某程度上都能夠經歷翻同樣嘅價值觀啊，同樣嘅體驗啊。咁其實會對於個仔女將來個人變成點咧，有把握啲嘅。但係如果家長真係喺個小朋友成長過程當中完全甩晒手，完全唔掂咧，其實好多家長就話：乜原來我仔女變成咁嘅咩咁樣？咁尤其是有啲國際學校嗰啲家長咧，就唔好為意就係其實好多學校嘅價值觀所教嘅咧，同我哋本土嘅價值觀咧好唔同。我曾經聽過有間學校，佢係要啲學生係公開地贊成同性戀嘅。嗱，我唔係評論呢件事啱與錯，但係對於個家長嚟講，其實 shock 係好大嘅一個嘅因為佢本身個國家嘅價值觀係咁，但係你仔女去受個價值觀，去根據佢嗰套去教咧，其實家長就會發覺乜原來唔係話佢個家長本身對呢件事有判斷，但係佢諗唔到同個自己嘅仔女要公開地
去擁抱一樣嘢，佢個諗都未諗過啊！有呢個喺學校裏面有呢個環境，咁所以呢個喺家長喺選校嗰度咧，我需要家長係真係要諗下佢自己嘅承受程度。頭先我講到小學生嘅時候，家長特別唔開心咧。我認識到好多唔同嘅家長，佢個問題就話：哎呀，我對於我個仔好大我個女好大虧欠，因為我將我啲資源咧抌晒俾我個仔去讀國際學校或者私校，咁咧就我個女咧我自己就冇俾資源佢。亦都有啲家長嘅指定式咧，就係翻工每日都遲到，因為要送仔女翻學。認識嘅家長咧就話：嚇乜學校原來咁多資源要去旅行啊，讀興趣班啊！我根本上自己個經濟都頂唔順，我點解會咁咧？咁好唔開心？啲無形嘅壓力咧，其實係令到家庭咧當中可能喺家庭之間嘅比較啊，小朋友之間嘅無言嘅一啲傷害，對於家長點解我同學仔有得去，我冇得去啊？呢啲咁嘅其實家長喺選校前就應該要了解到，每間學校佢有佢自己家長都有一定嘅要求。究竟自己達唔達標咧？即係如果當我每一日都要自己遲到半個鐘頭走去送個細路翻學時，呢樣係唔係合理咧？我有咩幸福感咧？對自己，因為翻到屋公司就俾老闆鬧，俾個老闆揞啦。咁所以嗰個選校當中，即係除咗有其他關於仔女個將來嘅派位啊嗰樣嘢之外，其實家長咧係需要了解，譬如點解同校嘅呢啲學校嘅所心儀學校嘅家長咧，經歷緊啲咩嘢生活先？對於家長有乜要求先？咁所以家長對於自己選校嗰個影響咧，其實佢應該要自己真係要諗清楚咯嚇。咁呢個承受程度應該係家長要留意。另外一樣嘢，家長需要有連結感嘅。其實學校當中，如果要讓家長有感受到有幸福感咧，第一樣嘢先要連結先。即係呢樣嘢就學校就需要咁多位學校嘅同工就需要有個橄欖枝伸過去，因為始終學校一個 institution 係一個機構，你哋相對嚟講有資源，即係如果你係要同家長作出呢個主動俾活動佢哋啊溝通啊啲嘢，作為家長其實每一個家長只係個小單位嚟，佢哋好多時已經係雙職嘅，咁要翻工，你要佢再主動去聯絡學校嗰樣嘢，有時可能會有佢嘅困難。所以呢度嚟講，點同學校之間同家長之間有冇一個意見靠交流啊溝通啊？究竟係乜嘢方法溝通啊？咩形式溝通啊？呢一個其實係幾喺學校嗰個主導度。咁但係我呢度亦都講翻我哋家校會，我之前上一個嘅研究工作，我哋都一樣做嘅係研究工作啦。咁咧就而家今時今日做緊研究工作咧，就係關於家教會嘅effectiveness， 即係佢哋本身個功效係點樣。咁呢個未完成。但對上一個重要研究咧，我哋講到家校會做嘅工作咧，就係講到嘅溝通。就發覺咧，就有70%以上嘅老師咧，對於自己同家長溝通係冇信心；有超過80%嘅校長咧，對於老師同家長溝通係冇信心。咁我都當日我哋都問過萬個嘅一個嘅嗰個群眾群組。咁所以都令人好詫異。其實家長同老師溝溝通咧。如果老師自己本身日常嘅工作都面對啲較為年輕嘅小朋友，咁你突然間好似每年有一日兩日就突然間家長日，咁咧就好似醫生應診咁，5分鐘見到家長咧出去啦咁樣。我自己經歷過咧，就係個老師好似緊張老師想咬斷支筆咁，即係因為大家嗰個困難係佢都唔習慣同你哋家長嗰個年齡層啲人去溝通，咁佢但係要好短時間內講晒啲關於即係成績問題啊，呢個嘅紀律問題啊咁樣。咁所以對於老師咧，呢一個我諗學校有呢個困難，尤其是我諗近年好多老師都幾年輕，即係其實佢同嗰啲現役嘅家長可能都爭咗可能一兩代人啊，即係點樣去溝通，其實呢個學校可能都要諗一諗，尤其是當校長都反映翻對自己老師去同家長溝通係有一定嘅冇信心嘅話，擔心嘅話，咁呢個學校能夠做得幾好咧？同家長溝通。嗱，另一個我哋睇到咧，因為教育局呢都其實俾好多資源出嚟做呢個家長教育嘅工作啦。咁咧就問起啲學校，問佢哋有冇做家長教育咁佢哋個個都話有嘅。咁問佢哋可唔可以攞啲相嚟望下？咁你發覺咧就第一咧人數就真係唔係好多嘅啫。第二咧就係90%到啦，我諗但係8成半到90%嘅女士，即係媽媽咧就係接觸到嘅
咁但係爸爸接觸唔到，喺學校過程角度可能覺得做咗嘢啦，唔使啦。咁但係個家長教育個撥款嘅原意，可能真係想幫嗰啲家庭。咁爸爸嘅影響力喺家庭度，我覺得唔值得低估嘅。可以對於家庭可以好大嘅破壞，亦都可以好大嘅幫助。咁點樣能夠讓爸爸都有幸福感咧？咁我都會鼓勵第一，學校喺處理家校合作方面，可唔可以揾一啲已經有爸爸身份嘅人去幫下手咧？第二咧，爸爸咧，佢哋有好得意嘅，講責任咧就多過講分享感受嘅。所以如果叫你嘅活動嚟到去用好多感受嘅嘢咧，佢可能未必有興趣，但係學習佢哋有興趣嘅 topic，我見得到有啲家長班，譬如最近見到佢搞呢個泰拳親子班，咁啊去向柏榮拳王嗰度去跟佢學咁樣，咁啲爸爸就會舉手嘅，即係點樣讓爸爸繼續去參與學校，同仔女一齊有啲親子時光咧？呢個要諗嘅心思。另外一樣嘢就係，因為爸爸多數講責任咧，好多時你可能 create 一啲位俾佢，即係佢嚟到擔台都好啦，影相啊、錄音啊，等佢知道佢有原因要嚟咧，咁會容易叫啲爸爸即係會出現嘅。咁所以即係我喺個成個學校當同家長連結時，發覺可能以同爸爸溝通係一個相對嚟講弱項咧，非常之呼籲大家從爸爸嘅角度、父親嘅角度去做一啲活動啊，搞一啲。咁另外咧就舊年睇一套電影啦，大家都有睇過《破地獄》啦。咁咧就有啲反思嘅。作為家校合作嘅人咧，我就如果冇睇過嘅唔緊要咯，劇透少少啦。咁即係見得到嗰個我哋嘅主角咧，其實喺面對兩個子女嘅就業咧，佢都有意見。而個仔唔想入嗰行，佢就一定要去繼承。個女好想入嗰行，佢又唔俾佢入。嗰種咧，個困局咧，係我諗好 typical， 好傳統嘅香港個家庭咧，都唔少嘅。咁其實點樣讓能夠喺度諗緊？其實如果個仔女喺年青時，學校能夠啲老師喺個做輔導嘅班主任老師好，輔導老師好，能夠俾到啲意見呢位爸爸，究竟你兩個仔女合適做咩行業？可能呢啲咁嘅困難就冇咗，套戲都拍唔成啊！咁但係唔係好事啊，當然就拍唔成咗。咁但係即係因為佢諗下佢個家庭本身佢唔係欠缺資源嘛，所以好明顯地佢冇見社工。咁佢又唔喺嗰個年代亦都唔興話，我要睇咁樣教養子女，我要睇醫生啊咁樣，冇嘅。所以佢個社會支援係嚟自學校。咁如果學校老師能夠喺適時地俾到一啲意見。因為老實講，如果咁嘅家庭，佢身邊嘅朋友當中最熟悉點樣教養子女嘅，可能就係個老師。如果老師能夠主動伸出呢個橄欖枝，可能呢個家庭就唔需要去到後來嘅地步，搞到父子或者父女咁樣關係。咁所以呢個都有一個啟示，就係即係其實傳統家庭、中國人家庭咧，其實嗰個內斂咧，可能更加需要學校真係好好同家長去傾下，究竟點樣。因為呢個亦都影響子女嘅幸福感啊！即係一世嘅一個嘅一路有影響。家校會嘅工作咧，我頭先講到，我哋本身做好多啲關於研究工作啦。咁呢個都睇到，即係喺我哋數據啊 report 啊公告咧喺網上嘅公佈之餘，其實大家都睇到嘅。希望大家都有業界能夠應用到。另外，我哋做一啲嘅關於好多學校都會知道啦，我哋有分定嘅。咁留意做一啲家校嘅或者家長教育或者家校合作嘅活動，留意到近年咧都好多學校咧係同啲幸福感相關嘅活動咧嚟申請撥款嘅。咁就都係有譬如講座講到幸福密碼，透過閱讀子女快樂成長啊、正向教育啊、成就小孩子分享會啊、同心悅樂工作坊啊。唔同嘅一啲親子嘅分 game 啊，嘉年華會啊，親子體能同樂日啊，親子運動同體驗樂啊，各樣。咁呢個都見到其實咧，大家都喺即係嘗試係用一啲公共資源去做一啲家長同埋子女之間多啲聯繫，同學校多啲聯繫。咁我印象中有啲學校仲到我最欣賞嘅就係老師同埋家長組隊去參加音樂比賽。咁咧就我記得嗰次我同阿古巨基兩個做評判嘅，咁打 band 跟住咧就唱歌，跟住咧就係家長同老師，跟住下邊啲學生就係評分員，
幫手打掌聲咁樣。咁呢啲其實就吸引到即係讓家長同老師可以多啲唔同嘅層面嘅溝通啦。咁呢個我覺得其實係有幫助到，即係一個建立一個幸福校園喺家長角度啊，絕對有嘅。好。多謝阿 Eugene 啊，即係去到呢一度嘅分享好，咧。唔好意思啊，講係長咗啊，唔好意思。好，OK，交上咩朱校長係。我知道我自己幾難嘅，其實應該係俾多啲機會你去分享上算。嗱，我 recap 翻頭先阿 Eugene 咧有幾個好重點啊，即係提到我哋今日在線嘅無論校長啦，或者係我哋嘅即係教育界朋友啦。第一就係家長選校嘅時候，我哋點樣協助佢？即係揀一間就唔係淨係話我心儀嘅學校，而係咪真係適合呢個小朋友？咁所以我收到嘅就係我哋喺當中裏邊點樣可以協助到啦。另外就係個連結啊，即係究竟我哋同作為教育界嘅朋友，點樣同家長，特別佢係雙職父母，咁佢哋好彷徨有陣時間，咁又可能大家都好忙啦。咁我哋點樣伸出呢個橄欖枝咧，係令到個溝通上面咧係可以發揮得更加好。咁啊，另外仲有一樣嘢咧，我覺得我完全極度贊成嘅就係讓父親去參與，即係喺我哋嘅家校一啲嘅事務裏邊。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幾點咧係值得我哋作為教育界嘅朋友 involve 佢多啲，因為我自己好直接嘅。我中學嘅時候咧，我係又唔可以話自己係家教會，但係我好中意陪住個仔成長。我唔使俾職位我，但係有活動我係願意參加，因為我會知道個小朋友喺學校裏邊嘅發展。頭先我講到咧，即係Eugene提及就係話，其實家校合作事務委員會咧都做咗好多唔同嘅策略去部署。咁我相信呢一度咧，我曾經舉個例子啊，我曾經參與教師發展日，即係邀請我去幫佢做教師發展日。其中有一間學校，佢係邀請埋家長一齊參與喺個教師發展日嗰度。咁就俾佢哋 open， 佢問Mary 你可以 open 幾多個位？我想邀請家長一齊參與。但係當日咧，我自己好深嘅體會啊，家長會有啲唔同嘅諗法，老師有啲唔同嘅諗法，但係呢個都係一個策略，同唔同意啊？Eugene？唔好意思，我翻咪先，我同意嘅，絕對即係其實冇嘢嘅，學校可以開放俾家長嘅。譬如假設學校假設去一啲嘅院校參觀，大學好唔同嘅培訓機構，咁一個譬如講國際廚藝學院咁樣，其實可以嘅話，俾埋家長去咪一齊去咯。係都幫到件事嘅，尤其是咧，當學校老師同家長佢哋講嘅說話係一致嘅話咧，對於子女將來升學與選科咧，佢哋會容易立定決定好多。當兩方面講嘅係唔同，其實令到個小朋友好混亂嘅。咁所以多啲讓大家有共同嘅體驗、共同嘅話題、共同嘅得出共同嘅結論咧，呢個係好事嚟。希望係啦。多謝你 Mary 啊，多謝晒大家。多謝阿Eugene，咁你可以繼續留喺我哋嗰度啦。咁事不宜遲啦，而家梗係好重要。頭先講咗政策上面嘅發生啦，咁我哋好啦，跟住落嚟咧，梗係好重要，就請我哋嘅朱校長。咁朱校長咧，其實佢就係頭先我哋都有提及，佢係嚟自領英好凍啊！突然間諗起打鼓咧，就係領英學校嘅校長。咁而當中裏邊咧，佢亦都係我哋幸福校園家去計劃2025-2026年嘅榮譽顧問。咁頭先咧可能早嘅時候有講啦，其實亦都多謝朱校長咧，係我哋由開心校園咧係佢提議我哋改幸福校園嘅。咁好啦，咁事不宜遲，不如我哋將將時間交俾朱校長同我哋嘅分享啦。好，唔該晒 Mary。咁我就分享咗個 PowerPoint 先。好啊，你可以分享到嘅。Yes。睇到吓？睇到。係啦，咁咧就首先咧，我覺得咧，喺我哋學校裏邊咧就非常之重視家校合作嘅，而且我覺得我哋嘅文化咧係好尊重每一個人，包括咗老師啊、學生啊、家長咧，我哋都係好尊重嘅。咁所以咧，我哋即係喺家校合作裏邊嗰個投入咧，都係好大啦。咁首先，我哋嗰個關注事項啊，即係每3年一次嘅關注事項啦，我哋好多嘅內容咧，都係會即係加入咗一啲同幸福感有關、同家長有關嘅元素嘅。咁例如而家呢3年咧，我哋就係正正用增強校園嘅幸福感咧，作為3年計劃嘅關注事項，咁即係話連續3年咧，我哋都會喺校園幸福感嗰度做好多嘢嘅。咁第二咧就係話，嗰個師資嘅培訓咧，我哋都係投入咗好多嘅。
咁首先我自己咧喺好多年前都讀咗好多正向嘅輔導啊，或者係正向教育嘅課程啦。其中一個咧就係正面管教嘅培訓師，係美國 PD 啊，即係學習咧阿德勒嗰套理論嘅。咁我自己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好，因為咧佢係提倡咩咧？就係管教小朋友係應該溫和同埋堅定。咁我學完之後咧，我覺得好有用。於是咧喺2年前啦，我就揾到即係喺外國啊請翻個導師翻嚟咧，就係培訓晒全校嘅老師讀晒呢一個課程。咁我哋100%咧都讀晒啦，就係一個美國認證嘅正面管教嘅講師。咁呢個課程係讀3日 full day 啦，咁都好貴下㗎，每個人都要俾幾千蚊嚇。咁即係讀完之後咧，其實都係好有幫助。成間學校嘅共同語言啊、文化啊、氣氛啊，或者我哋教學嘅策略啊，都有好大嘅轉變。咁另外咧，我哋都會投入辦一啲正面管教家長小組啊，申請賽馬會一啲 funding 啦，就係辦一啲善意溝通嘅課程啊，或者計劃啊，亦都會成立好多唔同嘅團隊同埋小組咧，去傳遞正向嘅價值觀嘅。好啦，咁我而家就逐樣講咯喎。首先第一樣，家校嘅伙伴關係喺我心目中咧，我覺得學校同埋家長咧個關係係應該好好嘅。咁我哋係一齊有一個共同嘅目標，就係合作，我哋要造就孩子，而且咧彼此都係有一個共同嘅使命啊！我哋係有共同使命嘅好拍檔嚟嘅，咁係一個好緊密嘅合作關係啦。咁另外，即係我見到我哋學校裏邊咧，就真係家校雙方咧嗰個溝通係非常之好。咁我哋即係每一班都有好多即係唔同嘅微信嘅群組啦。咁即係家長可以喺微信群組裏邊同老師溝通啊，私信啲老師啦，同埋咧係我全校都有晒我嘅溝通嘅，即係話嗰個 WeChat 嘅。咁呢樣會唔會啲老師好反對啊？其實我哋咧就會俾老師自己選擇嘅。如果老師真係唔想加咧，係可以唔加嘅。啊，咁我哋亦都係好冇所謂嘅，即係你加又得，唔加又得。啊，咁但係實際上咧，而家全校可能都係得一個老師係冇加，而且佢都係有啲特殊嘅原因就加唔到嘅嚇。咁所以咧就大家都好認同呢一個做法咧，係幫到學生，幫到家長。咁我哋亦都會互相支援啦。咁我哋嘅教學啊，好多活動啊，家長會入嚟做義工。話我哋啲家長咧係非常非常之熱心，每次做義工可能20零個位啦，但係咧申請嘅人一定係好多好多，爭崩頭都入唔到嘅。我哋每個星期都有1至2次咧嗌佢哋入嚟做義工，佢哋係非常之中意入嚟啦。咁另外喺啲活動上啊，或者係部分課程發展上咧，家長都有共同策劃同埋參與，亦都係一啲好親密嘅同工嚟嘅。好啦，咁介紹下咧，我哋一個幸福校園同埋家庭嘅角色咯喎。咁我哋覺得咧，即係 PERMA 大家都好清楚啦。即係我哋呢幾年咧都係會用 PERMA 咧係幫學生營造幸福感嘅。咁其中 PERMA 裏邊嘅人際關係同埋成就感咧，其實我哋覺得即係好需要家長嘅參與嘅。咁家庭嘅角色咧，真係唔單止淨係幫小朋友做功課咁簡單，而係真係幫手咧一齊推動正向價值、情緒支援，同埋咧佢哋學習嘅自信心嘅。咁即係強化家庭對幸福感嘅支持咧，係十分之重要。咁我哋舊年開始咧，頭先都講咗啦，就係參與咗賽馬會嘅一個創新教師嘅計劃啦。咁佢入邊有分定嘅喎，俾我哋嘅學校咧搞一啲家長嘅小組，而我哋咧就請咗 Just Feel 過嚟咧就幫手咧，就係搞咗個善意溝通家長小組。咁連續2年都有做㗎。咁呢個小組咧真係非常之好啦。咁其實唔係好多堂嘅啫，即係可能係只係家長嚟呢度係上4個朝早，咁就學咗好多嘢啦。然之後咧，佢哋又會實踐，返屋企裏邊實踐點樣同小朋友有個正向嘅溝通、善意嘅溝通、非暴力嘅溝通。因為咧，
其實溝通真係我哋由細到大都冇學，而且好多家長都觸犯一啲毛病，將小朋友同人比較啊，或者即係單向嘅命令啊，或者好多問題嘅，令到小朋友就反抗或者係即係唔受落，就會出現種種嘅問題啦。咁啲家長講啦，上完之後咧，佢同小朋友嘅溝通係有好大嘅改善啊，同埋咧真係幫到好多嘅。咁另外啦，我哋即係點樣處理學生嘅壓力同埋家校嘅回應呢？咁我哋亦都開設咗一個正面管教嘅家長小組。正面管教 PD 啊，係美國啊，即係嗰個即係學會所創立啦。呢一套咧，我自己覺得係非常之適合喺學校裏邊做。有好多時一啲即係輔導嘅課程啊、講座啊，都係單向，就係嗰個講者咁就主導晒啊，你哋點點點啊咁樣去講嘅。咁但係正面管教就唔係嘅，嗰個導師咧只係一個即係輔助嘅角色，真正嘅主角就係啲家長啦。咁導師係會介紹好多種唔同嘅工具，可以協助我哋教唔同嘅同學嘅點樣同佢哋溝通相處嘅。咁而家長就係主角啦，佢哋咧就係要講出自己嘅問題啦，互相講完之後咧，就我哋一齊睇下有咩工具可以幫到自己。好啦，咁講完之後咧，我哋不如呢個星期就試啦，試完之後下個星期再分享有冇用咧，好唔好用咧？咁家長係覺得唔孤單，佢哋互相支持，因為大家都係面對一樣嘅問題，而呢一啲工具真係非常之有用啊！咁佢哋咧係能夠即係得到管教工具同埋家長嘅支持，實際係好能夠幫助到親子和諧嘅關係同埋進步嘅。頭先講咗啦，佢哋嗰個即係理念就係溫和而堅定，家長學識咗溫和又堅定嘅管教，咁小朋友嗰個進步係非常大嘅。我哋睇到好多原本好多問題嘅學生，家長上完之後係進步神速，真係令到我哋好開心。好，另一個咧就以色列認知優化嘅課程。咁我喺幾年前咧都上咗呢個課程，我同我學校嘅社工一齊學嘅，即係自己揞荷包俾錢去學咗100個鐘。咁呢套嘢咧係即係好少聽到，但係亦都係好有用。就係話將人嘅認知分做28種能力，原來每一種都可以透過介入導引而咧去提升嘅。咁呢啲認知包括咗即係學習嘅能力啊，或者係情緒啊，或者係同人相處啊等等。咁而我哋嘅社工咧，佢都喺學校裏邊即係推廣，又開家長小組，又開學生嘅小組，又有啲工作坊，咁個成效都係相當之好。好多家長講啊，學完之後咧，其實好感動，學生嘅成績好大嘅進步，同埋咧即係嗰個親子關係亦都改善咗。咁我個社工甚至自己製作咗一套咧，即係遊戲卡咧，俾啲家長咧，就係同學生一齊玩啊。咁整個課程都係好有幫助。嗱，咁另外咧，引入外界機構幫助我哋就即係做一啲事宜溝通啦。頭先講個 Just Feel 啦就係話佢哋入到嚟會教啲家長點樣去即係同學生有一個好嘅溝通，陪伴小朋友處理考試嘅壓力。咁咁啱，琴日就做咗一次啦，就係啲家長參與嘅時候嚟到學校，佢哋就要面對考試啦。我哋會俾中學嘅一啲中文卷去做。等佢體驗下考試嘅壓力，咁講到明好難嘅，跟住咧佢整個過程就由考之前好擔心，考試嗰種壓力好憂慮，考完出嚟嘅分數唔知點樣面對，即係整個過程體驗一次。好啦，上完之後咧，家長就分享翻，哇！呢一次嘅活動令我感受好深，佢以後都會留意自己點樣同小朋友講嘢，考試前後點樣鼓勵，點樣去安慰，即係完全係好有用嘅。咁而呢一班學完之後嘅家長咧，佢哋亦都會長期咧入到嚟同啲學生，我哋揀啲學生咧就係俾佢哋同佢哋一齊食飯，午餐嘅時候，由呢一班義工家長學咗嘅家長同呢啲小朋友一齊吃飯，吃飯嘅時候咧就幫小朋友説出感受。呢一個善意溝通係令到每一個人都可以講出自己嘅感受、情緒同埋佢哋嘅需要。當你講咗啦對方接收到啦，其實個壓力都舒緩咗好多，同埋咧係即係個
關係都係會好咗好多嘅。咁喺陪伴中咧就能夠彼此療愈啦，持續陪伴入邊就能夠建立到信任，喺真實互動嘅當中咧係共同成長。當孩子被看見咧，家長都會覺得被療愈喎。好啦，咁另外啦，建立互信嘅家校文化，咁其實互信咧係來自透明嘅溝通，同埋咧係賦權參與嘅。咁頭先都講咗啦，我哋係好多機會俾家長嚟參與啊。例如我哋即係有啲活動入邊需要做一套話劇喎，我哋就俾家長你幫我諗呢套話劇啊，跟住佢哋就自己排練、自己整道具，哇！好多活動入邊咧都能夠出嚟表演啊。一啲大型活動，例如聖誕聯歡啊、森林日啊、中華文化日啊等等咧，佢哋參與好多嘅，所有攤位都係佢哋做嘅啊。同埋即係譬如今日我哋啲學生打針。啲家長就好多人入嚟咧，就抱住啲一年班啦，因為今日成10個喺度喊。咁其實咧個參與好多，同埋咧佢哋自己都感覺到咧係好有用啊！喺學校裏邊幫到好多手，係啦。咁我哋俾家長同埋學校嘅建議啦，就係咧就係咧學校方面咧，我覺得係應該提供一啲好低門檻、有意義嘅義工工作俾家長多啲入嚟參與服務例如故事爸媽啊等等。今年我哋嘅故事爸媽咧係做得非常之精彩嘅，我哋嗰啲策劃咧都係由家長去做，佢哋咧就揀圖書啊、分配啊、培訓家長啊，我哋有幾十個故事爸媽，個個星期入嚟同啲低年級咧係講故事。而且係有主題，配合課程，配合德育嘅即係方向去教嘅，咁嗰個成效係相當之好，亦都令到大家好有成功感。另外啦，學校咧亦都應該善用電子平台啦，同家長溝通，多啲用相片去分享啊，講下學生嘅優點啊，講下佢哋生活嘅日常啊，咁讓到家長係願意靠近返學校啦。對於家長咧，亦都係啦，每一日可以講一句真誠嘅鼓勵啦，將批判就化成咧意見，只要睇到努力只係睇到努力咁例如咧就話我睇到你係好用心嘅，咁呢啲説話咧係令到孩子好受落。咁仲有啦，家長最少即係1年或者1個學期都參與一次學校嘅活動啦，你嘅出現咧係最有力嘅支持啦。咁我最後一點咧就係我覺得咧，即係家校教師同家長咧都係應該搞多啲一齊玩、一齊開心嘅活動，或者一齊學嘢嘅。咁我哋都有搞好多呢啲活動嘅。係啦，最後一張 PowerPoint 就係咧攜手共建快樂嘅校園。當家庭咧願意伸出手接住孩子情緒嘅起伏，咁咧我哋就能夠共同創造一個讓每個孩子都能夠被信任、被支持、被賦能嘅幸福校園啦。好，咁我嘅分享到呢度啦，多謝。多謝晒阿朱校長，就真係要俾啲掌聲啊嚇！咁頭先咧我哋真係好感動地咧，因為的而且確好重要啊。原因係乜嘢咧？我聽到幾個好多好重點啦，咁我 highlight 幾個。即係究竟我哋可唔可以喺校園裏邊真係讓家長去參與？頭先阿張校長講課程嘅參與，因為等於話我哋喺職場裏邊，我哋成日講要我哋嘅員工要被看見。其實同樣，我一路聽嘅時候，咦，張校長你可唔可以喺職場上面都講下呢啲嘅關係啊？因為 exactly 就係我哋如果能夠讓我哋嘅同事，讓我哋一齊可以去參與。咁而頭先亦都聽到啦，就係阿朱校長咧，亦都用 PERMA 擺咗學校裏邊，即係正向教育。咁正正我哋今年幸福校園咧，除咗有聯合國教科文組織裏邊嘅 Happy School 嘅 framework，我哋亦都將 PERMA 擺咗落去其中一個量度嘅機制裏邊。而當中裏邊咧，其實我好想問朱校長，其實你頭先好多家長嘅參與，即係有朝一日咧，咁因為我應該冇機會再做家長嘅參與，但係如果我個孫係啦，有朝一日可唔可以喺你間學校，你讓阿婆婆啊、嫲嫲啊、公公啊、爺爺都可以參與咧？咁答咗我先。歡迎。係啦，其實如果大家有機會咧，再可以去 search 翻 RTHK 32咧，咁我琴日有個好朋友就係關則輝先生，就夜晚咧11點幾 send 俾我，就話你有冇睇 RTHK 32台朱校長嘅訪問啊？好 impressive！如果大家有機會可以重溫翻，朱校長亦都可以再抌條 link 出嚟俾我哋。
咁啊，線上嘅朋友，唔知大家聽完之後，有冇興趣去組隊去打鼓嶺靈英學校去取下經，或者睇下，咦，究竟阿校長點樣從真係政策上面？頭先阿宇堅阿方主席都有提及就係好多其實係從政策開始，而校長正正就係將政策點樣落地，做到家校合作。咁啊，朱校長，我哋組隊過嚟，O 唔 OK 啊？好，好，咁啊，係啦，咁我Christina，我哋一齊做呢件事啊嚇。好啦，咁啊，再一次多謝朱校長啦。咁好啦，到我哋下一位嘅主講嘉賓啊，由於佢身處呢個加拿大有一個事務，咁所以咧佢就較早前幫我哋錄咗一條片段啦。咁我希望藉呢個機會咧，同大家分享一下，佢係梁子恒醫生喺條片裏邊咧都有介紹自己嘅。由我認識佢到而家咧，我係覺得佢好amazing。喺大埔雲福院嘅事件啦，佢係主動第一個走嚟同我講，佢有冇啲嘢可以喺大埔裏邊同重災區嘅學校一齊去參與。咁我將個時間交俾梁子恒醫生。協會和富社會企業同埋幸福校園計劃，今次俾呢個機會我分享我對建立小朋友身心社健康同安全嘅一啲 experience。呢20幾年嚟呢，我都係喺危難當中呢，同啲弱勢社群，例如小朋友一齊去建立身心健康嘅安全啦，同埋健康嘅。咁工作係包括喺 ICU 度做醫生啦，亦都係以前喺中大度做助理教授啦，喺 WHO 度做防災嘅工作，同埋喺世界唔同嘅災後嘅地方咧，去同社區去共建翻共同嘅健康。咁呢一啲 experience 咧，其實香港嘅小朋友亦都係我希望佢哋都可以受惠嘅，所以咧我哋就建立咗喺香港嘅健康教育。我喺2015年咧就建立咗 Be Priceless 呢個香港 base 嘅慈善教育團體，可以提供一個全面嘅健康教育，令到小朋友可以活出佢真正嘅無價同無限。咁我哋嘅使命咧就係促進兒童嘅保護、身心健康、個人成長同同行嘅關係。我哋個 program 其中一個key service 咧就係叫做小種子健康教育。呢個咧係有一啲 courses 啦，有啲 workshops 係一個 long term 嘅 follow up 嚟嘅。咁我哋小朋友咧就首先上咗12個鐘嘅健康教育課，咁就家長就上8個鐘先，跟住佢哋再翻嚟做親子嘅 program long term。咁咧就會建立佢哋4方面嘅健康行為。第一就係個人成長。第二，身心健康，跟住安全同人際關係。咁我哋亦都係教育局 4R 精神健康約章其中一個合作夥伴，所以我哋 support 好多學校去建立校園裏邊嘅身心健康同安全。呢條問題就係講緊我點樣用醫學同埋 public health 嘅背景咧，可以影響小朋友身心社健康嘅睇法。咁樣咧就首先我哋要 define 乜嘢叫做全人健康啦。我哋嘅 definition 就係小朋友要身心社3方面都安全，身心社3方面都有幸福感，先叫做真正嘅健康。所以我哋嘅 program 會建立晒呢幾個 element 嘅安全加幸福感。咁呢個 definition 亦都係 align with 世衛嘅對健康嘅定義。我哋嘅 program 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 apply 咗聯合國disaster risk reduction 同埋我哋 expertise 去教小朋友同家長點樣面對唔同嘅風險嘅時間，可以保護自己。咁呢啲風險包括心理健康嘅危機啦，可能係人際關係暴力嘅危機啦。online addiction 啦，以至其他嘅 crisis， 例如火災啦、風災啦，其他唔同嘅 crisis， 我哋教佢點樣用
預防、準備、應對同恢復呢個週期嚟保護自己。咁我哋嘅訓練咧係好 hands-on 嘅，佢哋會develop 一個 safety plan 啦，繼而去練習呢啲 safety action 係點樣喺個人同埋喺family 以至喺 classroom 裏邊做出嚟啦。要真正建立長期嘅健康咧，其實係要首先培養一個健康嘅思維，跟住建立健康嘅行為，跟住再建立support 佢哋嘅安全網。咁其中一個好重要咧，就係自我效能感。咁喺我哋個 program 咧，會用好多 evidence-based 嘅approach 嘅。咁解釋譬如個腦部點樣發展啊，如果有情緒有思想嗰陣，個腦部係有邊一啲地方會 activate 啊，我哋有咩方法可以有大情緒嗰陣可以 relax， 亦都可以將我哋個神經系統可以放鬆啲之餘咧，可以 more flexible。拉放，即係唔係淨係拉到好 stress， 我哋個神經系統亦都可以放鬆。咁我哋會用好多 science-based 嘅 approach 去解釋啦，令到小朋友會明白，原來我係好多方法可以實在咁去處理我嘅身心健康同安全嘅。我哋亦都會 involve 啲小朋友啦，同家長咧去做 evaluation 嘅，因為我哋好 believe in participatory approach， 佢哋聲音係好重要嘅。咁我哋課後同課前嘅比較咧，就發覺咧80%嘅小朋友咧都會情緒管理好咗啦，同理心好咗啦，繼而係佢哋喺學校嘅 focus 都好咗嘅。咁我諗都唔係好 surprising 嘅。坦白講，如果佢哋可以身心健康好咗咧，喺學校嘅 performance 一定會好啲嘅。咁亦都好重要咧，我哋發覺連家長嘅情緒管理都係好咗嘅。咁呢個都係好有 relationship 啦，即係大家嘅情緒管理好咗嘅時間咧，關係都固然會好嘅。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發覺咧，80%嘅小朋友，60%嘅家長都發覺佢哋之後上完堂之後咧，親子嘅溝通咧真係好咗嘅，因為我哋會直接去教佢咩叫有共鳴嘅溝通，亦都教佢點樣去建立一啲健康嘅親子行為啦。咁安全好重要啦，我哋見到80%嘅小朋友咧喺唔安全嘅情況之下咧都會識得去說不，同埋會求助。另外一個好重要嘅方面咧，亦都係教家長點做一個可信任嘅成年人。如果小朋友有唔安全嘅情況咧，佢點樣可以幫佢哋啦，亦都自己可以點樣求助，例如揾啲社工啦，或者其他人去幫手去保護兒童。我哋發覺咧，不單止小朋友同照顧者個健康好咗，我哋發覺連家庭嗰個信任度啊，嗰個quality time 咧都 improve 咗嘅。以下呢2條問題咧，我想用一個故事嚟 illustrate 我哋嘅 systems change approach， 去滋潤我哋嘅成長環境。呢位同學咧，其實係喺我哋其中一間 partner 嘅學校度讀書嘅。咁佢咧首先迎新嗰陣咧就Form 1迎新就上咗我哋嘅小種子課程啦。咁跟住我哋有啲 long term 嘅 follow up 俾佢，因為我哋係好 believe in 長期嘅 support 嘅。咁我哋一路返嗰間學校咧，就一路都見到佢嘅。其實咁你見到佢share 個轉變，就話初初咧都未必係好有自信啦。咁慢慢佢學到自己嘅領導能力啦，溝通方面嘅能力啦，咁以至咧佢開始對社區service嘅熱情咧就開始慢慢成長啦。咁你見到中間嗰幅圖咧，就係其實 show 緊佢已經喺我哋個 team 做咗 summer internship， 去幫其他小朋友及翻去自己學校去教佢啲師弟啦。咁最後咧就係佢去埋聯合國做一個 youth forum 嘅 representative， 用佢把聲音去engage in 一啲社會好重要嘅議題。
跟住我哋又聽下佢學校嘅 Chair of Student Development 嘅心聲。呢啲課程有一個好好嘅地方，就係佢哋教咗同學仔嘅嘢咧，佢哋會鼓勵同學仔咧都想翻去屋企同屋企人分享。咁正正咧，佢哋同屋企人分享咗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其實亦都係俾咗我哋家長一個正面嘅啟發，亦都係一個價值觀嘅建立，亦都係促進咗我哋家校合作嘅一個好關鍵嘅地方。跟住再聽埋校長有咩分享。我哋香港嘅教育制度裏邊，其實都講咗好多年係要做全人教育，呢個都唔係一個學生嘅一個諗法。不過咧，就做真係落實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仲需要好多努力係去做。而我會睇到 Be-Prices 同埋佢裏邊嘅一啲 program 個 seed program 係正正能夠好有效幫助學校係去繼續去將我哋全人教育呢個信念咧係實踐出嚟。多謝各位嘅分享啦。頭先大家illustrate 到嘅咧，就係做 systems change 咧，其實係要有共同嘅目標嘅，大家都想小朋友身心健康同安全。咁另外咧就係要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啦，例如小朋友咧係要 empower 佢不單止去學咗點樣建立自己嘅健康根基同安全，仲要去幫其他人。咁我哋個 program 係好多 training 係 for 小朋友同家長點樣去照顧社區啊、家庭其他人嘅。咁第三咧，我覺得好重要就係 share resources。我好 believe 我哋其實大家呢個網絡咧係 the same team。咁所以咧，我哋會 share 好多我哋自己 expertise 啦 ，develop 好嘅 program 啊，去 tailor make to 我哋每一個夥伴嘅需要啦。咁譬如我哋而家已經 support 緊65間學校同 NGO， 咁每一間organization 都會有自己嘅特別需要嘅，咁亦都有特別嘅 resource。咁所以我好希望大家可以分享多啲自己嘅 resource， 亦都可以享用我哋有嘅 resource 去強化我哋小朋友呢個 safety net。而喺3條問題咧，都係關於點樣去突破一啲制度上或者 system 上邊嘅挑戰。好重要咧，就係要有一個共同嘅目標。目標可能係我哋見到冰山上邊我哋見到嘅嘢，例如小朋友係更加可以處理到情緒啦，更加堅韌。咁跟住我哋就要諗點樣建立冰山下邊我哋未必睇得到嗰啲mindset 啊，嗰啲system 嘅 structure 咯。咁例如我哋可以訓練小朋友嘅點樣去建立自己嘅幸福感嘅 behaviors 啦。我亦都可以教佢哋點樣建立安全感啦，同埋降低危機，或者有情況嗰陣，有唔安全情況嗰陣，點樣去求助。咁再深層啲咧，就係教照顧者，例如家長啦、學校嘅工作者啦，點樣去用有園丁思維去照顧自己同埋小朋友嘅身心健康同安全。咁我應該會講多啲。咁繼而咧就係再深層次咧就係 culture 咯。點樣喺家庭、學校同社區建立一個共同嘅保護網去保護小朋友。園丁嘅思維咧就係我哋Be-Prices 創造嘅 concept 嚟嘅，就希望咧大家家長啊、老師都可以好似一個園丁咁。每日去查看下我哋身邊嘅小種子嗰日嘅需要，就唔係一個好似長官咁覺得粒小種子應該要做啲咩，我哋係去了解粒小種子需要啲乜嘢，周圍嘅環境啦、季節啦，會唔會帶來小種子一啲唔同嘅需要咧？咁同埋我哋係用灌溉嘅形式去照顧小朋友，去諗下我哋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同小朋友關係上邊可以滋潤到小朋友嘅健康需要。咁亦都我想另外一個 mindset change 咧，就係我哋 we're on the same team。我哋唔係每一個園丁自己做自己嘅嘢嘅，其實我哋係一齊要好多討論啦，好多合作咧，先可以灌溉到我哋社區呢一班小種子嘅成長，建立一個社區嘅森林。亦都唔好忽視咧，就係我哋其實自己咧都係
種子嚟嘅，我哋可能大啲嘅種子，但係我哋都要灌溉自己，所以咧照顧者都要照顧自己嘅身心社健康同安全，亦都可能要放下一啲我哋一啲可能跨代啦，唔知喺邊度排落嚟嘅唔健康嘅諗法啊，或者創傷。咁我希望大家都有機會可以學習到或者參與到我哋 Be Priceless 嘅健康教育課程。咁如果有咩問題或者想做合作夥伴，請contact 我哋，email 係放咗喺呢度。好多謝大家嘅耐心聆聽。係，好，我停一停先啦，唔好意思嚇，我停一停先，係啦。OK，好，咁我哋停一停先啦，去到呢度。咁再一次多謝梁子仁醫生啦，因為佢知道自己咧，即係未必能參與當中，但係佢提咗一個好好喎。其實 mindset 好重要。我哋喺家庭又好，我哋喺學校又好，我哋標緊一個乜嘢嘅 culture 咧？咁啊頭先佢講啦，園丁思維。咁我哋究竟自己首先要灌溉咗自己先，令到我哋自己可以強同埋大，再喺我哋嘅小種子去真正嘅需要而去了解佢。咁呢個咧就係梁醫生俾我哋一啲嘅啟迪。咁啊喺第一個環節裏邊咧，從策略到落地，即係由方主席，跟住就到朱校長點樣落地去做，再到梁醫生，佢真係話俾我知原來係有方案、有 program、有 system， 令到我哋真係喺家校合作裏邊成為一個我哋成日講 holistic 嘅人，一個全人。好啦，去到一個好開心啊！去到第一個環節啦，咁我哋跟住落嚟咧，接住就係到我哋下一個嘅重要環節咧，就係第二個環節。咁啊，第二個環節會係乜嘢咧？咁啊，讓佢我介紹下先。好啦，第二個環節就係會到我哋嘅獲嘉許學校嘅座談會啦。咁其實咧，今個環節裏邊咧，我哋好開心邀請到3間喺過往3年裏邊嘅得獎學校，包括 ABC Pathway International Kindergarten 香港。咁佢今次特別啲喎，係邀請到咧校友會嘅主席咧，係Gildan Leung 同我哋一齊去做分享。跟住咧就係保良局香港道教聯合會圓玄小學陳麗明副校長。當然仲有咧就係我哋有幼稚園小學梗係唔可以缺嘅，就係中學啦。我哋有佛教沈香林紀念中學馮新寧校長，佢好早已經入咗嚟啦。咁最重要嘅咧就係一定有一個好好嘅主持人啦。咁亦都有一個好好嘅朋友啦。咁佢係嚟自 ABC Pathway 嘅集團創辦人黃林翠玲女士。咁巴黎咧，我相信咧喺線上好多人都認識佢。佢亦都做好多唔同嘅分享、唔同嘅講座，包括佢喺政府好多個唔同嘅部門。巴黎陣間咧俾個少少 airtime 你去介紹下自己啊。因為喺當中裏邊咧，其實巴黎係為教育界咧係付出好多，亦都真係喺更加比我更加早係倡議快樂校園嘅 Happy School。咁不如我將呢個時間就交俾巴黎，你喺第二個環節裏邊幫我哋去同咁多位嘅校長一齊去做一個交流，好唔好啊？唔該晒你啊 Mary。頭先我同阿 Ismi 先傾咧，話 Mary 真係好犀利嘅。佢話 Mary 可以令到呢個幸福校園嘉許計劃可以推到而家今日呢一個場景，有咁多專家聚首一堂，大家分享呢一個畫面係真係唔容易，真係好厲害。咁大家嘅努力係咁，我亦都同阿 Christina say hi 啦，好耐冇見啊 ，Hello， 亦都係朱校長啊，各方面啊，頭先聽到咁多位專家去分享咧，我都又係好多感受啦，因為即係覺得自己原來不寂寞啦，原來即係其實好多時我哋大家各有各喺度做緊呢啲咁嘅工作，都以為係點解好似冇乜社會人做或者認同嘅原來其實好多人都做緊嘅，只不過我哋大家各有各好努力，咁難得 Mary 幫我哋 group together。咁頭先由Eugene 開始講，直至到朱校長或者Doctor 佢分享咧，其實每一個點子對我個 impact 都好大。其實由我哋好想推幸福嘅 definition 係乜咧？究竟好啦，我哋就想推幸福呢個 definition， 究竟我哋嘅員工、我哋嘅教育嘅團隊，究竟佢嘅認知層面有冇呢個功力去處理自己嘅個人自身問題，再去處理家庭或者學生嘅問題咧？係啦，咁大家嘅認知係咩叫做幸福咧？好啦，跟住又講到話
原來幸福係嚟自我哋點樣去面對我哋嘅世界每一件事，例如讀書一個壓力啦、家庭嘅關係啦、親子嘅關係啦。哦，原來有好多人講俾好多家長聽都唔明嘅，就係話，只要你親子關係好咧，個小朋友感覺到快樂，原來成績係會好。頭先有真實嘅例子，學校係講咗出嚟，但係冇人會用一個咁唔實際嘅例子去做嘅，唔係咁唔實際覺得嘅例子去認同啊。好多家長係唔認同，因為佢哋係即食文化，你就係話俾佢聽點樣攞分，只要有分個小朋友就會幸福，我哋就一家庭就會幸福噶啦。咁所以呢啲咁嘅 mindset，我哋又要慢慢去改變啦。咁如果你講我介紹我哋我自己嘅背景，就係我真係由整個 ABC 創立20幾年前，就係因為為咗快樂，希望令到小朋友冇壓力底下而可以創造到一啲不一樣嘅教育出嚟。咁我諗我唔講太多啦，因為我最主要都係做好多嘅。我最主要就係創立咗我哋自己愛彼思慈善教育基金，就喺唔同嘅警隊或者喺政府部門或者喺我哋嘅各方面咧，我哋都有好多嘅支援同埋培訓。咁呢一個就係我另外一個公職嚟嘅。咁啊，我講翻我哋呢個幸福校園啦，我哋 ABC 即係我哋成個 Pathways 國際幼稚園啲 part 咧，我就覺得不如由家長去講翻佢哋嘅經歷。我覺得由佢哋去講翻先，係咪真正我認為我創造咗個幸福感係咪真嘅咧？係咪？咁我就介紹我哋個家長嘅 Gilda Miss Leung 佢出席啦。咁我第一個問題我都想問翻阿 Gilda 嘅，就係話究竟我哋 ABC Pathways 即係你應該有個小朋友啫嘛，唔係兩個啊嘛，係咪 Gilda？一個啊嘛，一個小朋友。咁而家應該係升咗小學1年級噶啦，係咪？冇錯冇錯，係1年級。點解會翻嚟做我哋嘅校友會主席呢？係啦，咁你又覺得我哋 ABC 一直去培養學生呢個主動性或者個人化嘅學習係見稱噶嘛？咁其實我哋學校係如何能夠同你哋建立呢個關係密切到連你哋個個去咗唔同嘅小學，甚至乎去到中學嗰啲家長都枕住翻嚟揾我哋，大家一齊去傾，大家一齊去交流呢？我哋個過程中點樣培養到小朋友佢可以好自主地管理到自己肯去學習自學，而平衡到而感到幸福感咧？即係究竟我哋係咪真係做到咧？喺呢個家長呢個角度你去分享好嘛？唔該。Hello，大家好啊！我係今屆ABC Pathway 校友會嘅主席啦，Gilda 啦。咁其實我講翻我少少 background 咧，就係我小朋友咧都係好似頭先巴里講啦，佢係上年 K3 畢業，而家已經係小1噶啦。咁當初點解我會俾小朋友入去 ABC Pathway 咧？其實我就係聽到巴里講話，我哋學校係唔需要外補，冇功課冇壓力。其實我就覺得佢咁細個，即係需要入去一間即係好 happy school，咁我就將我個小朋友好放心咁放咗喺 ABC Pathway。咁喺呢幾年裏面咧，我都有得到好好嘅成果嘅。咁其實首先咧，我就想講咧，家校合作咧，其實最基礎、最核心嘅基礎就係溝通啦。咁其實 ABC 咧喺呢方面咧好有前瞻性嘅。其實學校咧每一個學年咧都會開一個WhatsApp group 啦，咁裡面都有學校嘅代表啦，令到我哋家長咧就好容易可以接觸到學校。咁另外咧，班主任咧亦都每1至2個星期咧就會打電話同我哋講小朋友學習嘅情況啦。咁有乜嘢需要家長喺屋企配合啦？譬如佢哋數學教緊錢幣，咁佢就老師咧就會請家長你哋出去食飯啊、買嘢啊，可以請小朋友去幫下手喎，認識下錢幣喎，即係點樣找錢啊。咁另外咧，每一班咧都會有一個 class mom 或者 class dad 做代表，我哋每個月咧都會同學校去開會啦，一齊去交流意見啦。咁其實 ABC 咧，佢係好鍾意聽家長嘅意見嘅，咁佢哋咧嘅反應亦都好快嘅。咁嗰陣時我哋開會咧，我哋有講過，其實課堂外會唔會多啲 show and tell 嘅機會啊？咁學校就哇好快反應好快，即刻就舉辦咗一個 talent show 俾小朋友喺舞台上面發光發亮啦。咁另外我哋亦都有講過話，小朋友可唔可以喺學校借啲圖書翻嚟同家長一齊閱讀啊？咁學校就又即刻搞咗個閱讀獎勵計劃。咁另外咧，
其實學校咧都好好嘅，即係我哋 K3 K2 嗰陣時咧，K2 下學期嗰陣時咧就會有一個小學生涯策劃嘅。咁其實佢哋校監啊同校長啊主任佢哋就會逐個家長見面啦。咁其實咧要做呢樣嘢咧，其實係有難度，有啲難度嘅。學校首先要好了解小朋友嘅性格啦，又要好清楚小朋友嘅學習能力啦。其實我哋其實同 ABC 嘅溝通咧都好緊密嘅，所以佢都好清楚家長嘅期望啦。咁就會幫我哋每一個家庭咧去配對小學配對學生。另外咧，巴黎咧都好好嘅，佢咧有好多正向教育家庭教育無論線上線下咧都有好多分享會啦。咁佢哋亦都有邀請好多唔同嘅小學校長咧，同埋邀請翻畢業生，即係喺嗰間小學度升讀嘅畢業生咧，ABC 嘅畢業生咧，翻嚟就分享啦，同現讀生嘅家長學生去了解下個學校嘅背景同埋帶佢哋咧有陣時開放日，我哋都會有機會去到參觀佢哋嘅校園啦。咁令到咧我哋咧就可以容易揾到一啲共同價值觀嘅學校咁其實講咗咁耐溝通咧，家校合作咧，即係我作為家長，我覺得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就係信任呢個咧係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啦。咁我哋咧就係上一屆畢業嘅，咁我就其實我都係 class mom 嚟嘅嗰陣時。咁我哋咧成班家長咧就哇好想去戶外影一啲畢業相啦。咁你知道而家即係我哋幼稚園咁細嘅小朋友咧，又臨近畢業禮咧，真係未必有咁多學校會借畢業袍俾學生出去影相嘅。咁但係小朋友又好想好有紀念價值咁着翻自己學校嘅畢業袍影相啦。咁我就膽粗粗咁開會嗰陣時就表達呢個意見，同佢哋講，哇！我未講完呢條問題吧，你就話好冇問題可以借咁。從而令到我同另外一個家長咧，好自發咁樣咧，就寫咗一啲借還嘅程序啦、注意嘅事項啦 ，share 俾其他想借畢業袍嘅家長。其實去到最後咧，個 result 係好好嘅，因為係全部家長都好配合、好負責任咁，完完整整又好乾淨、好準時咁交還晒所有畢業袍，令到我哋可以順利喺畢業禮度用到啦，亦都我哋班家長亦都可以喺戶外影到一啲畢業相。其實呢個係一個 win-win 嘅 situation 嚟嘅。咁其實我喺 ABC 咧讀咗4年咁耐咧，真係建基於喺學校同即係 ABC 同我哋家長好緊密嘅溝通啦，同埋信任啦。因為我覺得咧，溝通係會令到我哋家校咧會達成一個共識有一個連結喺度，咁避免咗家庭教育同學校嘅教學理念咧背道而馳啦，就會其實會從而減少咗小朋友嘅無謂嘅負擔因為咧唔會學校講一套，跟住家長又講一套咁令到佢思緒好混亂。咁因為咧呢個緊密嘅溝通同埋互相嘅信任咧，令到小朋友咧即係好容易俾到理解啦，同埋支持嘅環境中成長。所以咧 ABC 嘅小朋友咧好勇於去自主去學習，唔驚犯錯。咁咧又感受到我哋家校雙重嘅溫暖啦。咁所以可以提升到佢哋身心平衡嘅幸福感。所以 ABC 咧，其實在於我立場嚟講，其實係一個 second home 嚟嘅。所以我畢咗業咧都唔捨得走，要翻嚟做翻校友會嘅主席係啊，我哋係有 K 科班嘅，而家啲小朋友係有 K 科班。係咁，我補充少少其實頭先各位嘅講者啱啱同埋 Gilda 所講嘅內容就係由一個學生點樣去升讀一間小學或者中學，其實佢哋可能6至12年㗎。咁我哋點樣幫佢肯定到嗰間學校係啱佢咧？頭先Eugene都講過，我哋要令到個價值觀同個學校去配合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個團隊真係好好，我哋係不停結交唔同嘅有心、有理念、有價值同我哋一致嘅學校。我哋去參觀完、認識完，再同學校去交心，跟住問可唔可以俾我帶班學生嚟認識你哋間學校，去到你哋學校去參觀，由校長再講個講座。所以咧，家長係入心入肺，係明白嗰間學校真真正正佢嘅理念係點啦。跟住我哋又再揾翻佢啲師兄師弟師姐佢哋讀過啲學校嗰啲家長翻嚟分享，啲間學校係真係佢理念係講得出做得到，佢哋係點多功課定唔多功課，咁家長又明白咯。咁
佢哋就返啲學校咧，佢哋就好安心啦。咁所以我哋過去5年咧，我最開心嘅成績就係97%係入首志願嘅學校。透過我哋喺嗰個家長嘅配對係我親自見，我同佢哋去配對完咧，呢個家長有另外嘅期望，呢個小朋友唔同嘅能力，我哋點樣去融合翻，令到家長覺得乜嘢學校先啱呢個小朋友咧？咁令到佢哋入咗去之後好開心。嗱，頭先阿 Gilda 講咗，佢冇講一點好重要嘅，佢嘅小朋友入咗間叫 Happy School 好開心，但係佢入咗嗰區嘅英文小學，而家啱啱派咗成績表，全部前日同我講，全部 straight A， 包括品格，除咗一科係音樂係嘛？音樂係音樂係 A 咁啊，淨知咩？全部所有好難入嘅學校，但係入咗成績又要開心，成績又要叻，呢個就係一定係要做到嘅嘢咯。其實我最開心就係我小朋友嘅 conduct 係全部攞晒 A 嘅，同埋 ABC 有好多活動咧，即係我而家突發醒起咗，阿 Mary 你可以將你嘅孫放喺ABC Pathway， 因為佢有一個長者大行動嘅，佢係邀請啲爺爺嫲嫲、公公婆婆係返去學校同小朋友一齊玩遊戲啊、學習。其實我覺得咁樣係好好嘅，即係好有愛屋及烏嘅感覺啊！即係令到小朋友原來我哋屋企人嚟嘅喎，成班都係咁樣，咁其實真係好開心。因為我哋發覺原來爺爺嫲嫲4大長老就係負責湊同埋被責怪啊！點解你做得唔好啊？點解你要照顧小朋友啊？咁我覺得好需要被人尊重翻佢哋。咁所以嗰一日咧，佢哋4大長老是但有一個嚟到咧，就係俾小朋友同佢哋玩，教佢哋一啲認知嘅嘢，佢哋好開心，融成一片嘅。好啦，咁有2日嘅，有2日嘅，係啦，係啦，我哋下一位啦，Barry，係啦，唔夠時間啦。咁另外呢間學校咧，保良局香港道教圓圓聯合會圓聯小學都係我哋個非常好嘅友好學校啦。咁陳副校長，咁我想問下啦，你哋學校其實都係着重關愛嘅文化、品格教育同埋社區各方面嘅連結都好重視嘅喎。咁其實你哋家校合作，點樣協助呢啲咁年幼嘅小朋友可以建立情緒安全感咧？又可以培養到佢哋學校喜歡到學校啦，同埋呢個歸屬感咧？好啊，唔該晒。咁首先好多謝我哋今日咁被邀請去做呢個分享學校之一啦。咁我哋學校咧，其實就喺我哋個區入邊嘅其中一間嘅直資嘅英文小學啦。咁我哋其實個校舍好細嘅啫，即係如果你哋有嚟過嘅話咧，我有去過，係啦，80年代嘅校舍啦。不過我哋好幸運啦，我哋就起到個泳池，咁所以咧有個大樓，咁就會吸引到多少少嘅家長去揀我哋學校啦。咁其實我諗有好多幼稚園嘅家長啊、校長啊、老師都嚟過參觀㗎啦。咁其實我哋真係唔係好大嘅間學校，不過啦，我想講啦，我哋有啲好好嘅內涵啦，咁去令到呢一間學校啦，去變得更加好啦。咁其實睇唔睇到 slide？ 見唔見到？睇到，可以喐，係啦，我唔知點解喐唔到，唔緊要啦，係啦。咁今日個題目俾我嘅題目咧，就係點樣可以培養到即係用家校合作培養小朋友，即係啱啱由幼稚園升上嚟嘅小朋友啦，更加中意學校同埋對學校有歸屬感咧。咁呢個其實咧，我哋有思考過好耐啊。咁因為其實我本身係小朋友其中一個啦，咁就啱啱今年都係讀小一嘅，咁我都喺度諗其實我咧好佩服幼稚園嘅校長同埋老師嘅，因為佢哋咧係好似超人咁樣嘅，乜嘢都幫佢哋諗埋啊，幫佢哋熟習埋啦。因為佢哋 K3 嘛，咁就知道佢哋唔知咩叫做小息啦，亦都唔知咩叫做行樓梯，因為冇樓梯嘅幼稚園係。咁所以咧，佢哋做咗好多練習嘅。咁我都喺度反思咧，就係咁1年班嘅小朋友喺我哋學校嚟之前，我哋有咩去幫到佢咧？咁其實我哋每一年咧暑假都會有一個預備班嘅。咁我哋今年嘅預備班啦，我哋做多咗少少嘢啦，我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咧今年啦，我哋除咗我哋嘅預備班有邀請小一嘅家長嚟到我哋學校有一個嘅家長嘅講座啦，其實都係希望透過一個機會，就係可以有唔同嘅老師、主任、校長去同啲小一嘅家長講翻啲佢哋要注意啲乜嘢咧。咁好啦，咁因為咁小朋友有佢哋上堂啦，爸爸媽媽有佢哋上堂啦，咁去到中間啦，咁佢哋要小息。
咁其實未試過小息㗎佢哋，咁我哋就安排咗小一嘅家長啦，咁有爸爸、有媽媽、有爺爺嫲嫲、公公婆婆，咩都有啦，咁就一齊同佢哋小息。咁就因為其實佢哋第一日小息啦，唔會有朋友一齊食 snacks 啊，一齊玩遊戲咁樣嘅。咁爸爸媽媽咧就好似佢哋小息嘅玩伴咁樣啦。咁啊爸爸又唔介意坐喺地下度同佢哋一齊食嘢啦，咁又唔介意同佢哋一齊玩啊咁樣啦。咁所以咧爸爸媽媽就會放心啲嘅，其實係喺嗰個小息入邊。咁同埋小朋友都會安心啲，因為喺一個唔識朋友仔嘅情況之下啦，有人同佢哋一齊小息，咁佢哋之後會一齊排隊啦。咁小朋友上課室啦，爸爸媽媽又上禮堂啦，咁咧就好似一齊返緊學咁樣嘅嗰一日係。咁當媽媽爸爸繼續聽老師講嘢嘅時候啦，咁小朋友咧就有機會可以去行唔同嘅特別室啦，即係譬如由課室行去圖書館，點樣行嘅咧？由課室行去音樂室又點樣行嘅咧？咁其實咧，佢哋就有機會去參觀一下自己個校園究竟係點樣咧？嗱，之前咧係同爸爸媽媽一齊嚟參觀嘅，咁但係咧到自己要排住隊啦，扶住樓梯扶手上同落都要靠自己啦，呢個都係個體驗嚟嘅。我相信係啱啱讀小一嘅小朋友。咁經歷完呢個3日嘅預備班之後啦，9月1號佢哋就正式上堂啦。咁我哋嘅小一小朋友啦，第一個學期啦，都係冇任何嘅測考嘅。咁就算係上堂，譬如我哋都會話俾佢知道，其實默書係啲乜嘢咧？因為其實佢哋唔知咩叫默書嘅。咁咩叫做唔可以望隔離位嘅小朋友嘅答案咧？咁呢個咧我哋都練習咗1個學期啊，差唔多。咁仲有啲小朋友係覺得啦，我望下隔離，我唔寫啫嘛，我冇問題喎。即係其實佢哋仲會有呢個諗法嘅。咁其實小一就係一個好好嘅時間咧，去培養佢哋認識咩叫做規矩啦。呢個就係我哋好想佢哋能夠喺小一嘅時候培養得到嘅。咁嗱，經歷完呢個第一個學期啦，咁其實第一個學期啦都有啲唔好開心嘅嘢發生咗啦，香港。咁好多家長同小朋友都有啲情緒嘅，其實喺嗰段時間。咁又啱啱我哋咧考完試喎，咁所以咧我哋都希望不如趁住呢個機會啦，我哋搞一個家庭嘅叫 family fair 啦，我哋嗰陣時就希望啦，小朋友同埋家長可以一齊嚟學校去玩一啲遊戲，咁我哋就用咗4R 嘅元素啦，咁希望都鼓勵翻家長同小朋友趁住呢一個時候可以休息啦，可以放鬆啦，可以培養翻好好嘅人際關係啦，同埋增強佢哋嘅抗逆力。咁我哋咧邀請咗一個機構啦嚟同我哋搞一啲嘅關於精神健康嘅攤位。咁我哋嗰一日我哋又叫咗啲雪糕嚟啦，叫咗啲爆谷嚟啦，我哋就一齊剝雪糕，一齊剝爆谷咁樣啦，去過咗一個開心嘅朝頭早啦。咁其實家長咧好開心啊，喺嗰個之後，佢哋話即係佢哋都係 feedback 翻我哋啦，好多謝學校喺呢一個咁艱難、咁唔開心嘅時候啦，去幫佢哋可以重新振作翻啦，重新去記得翻，其實我哋有機會一齊相聚，有機會仲見到大家啦，其實係一個好珍惜、好值得去繼續維持嘅關係嚟嘅。咁嗰日咧，我哋真係好開心嘅，成間學校都。咁其實之後啦，我哋就又要派成績表啦，咁因為冇辦法嘅。即係呢個係常態嚟嘅，因為每一個學期我哋都要測驗啦，咁所以我哋喺派成績表嗰日，我哋都有諗緊有咩辦法可以邀請埋小朋友嚟咧。因為通常家長日咧，小朋友都唔想嚟嘅，因為唔想聽到關於自己嘅嘢啦。咁我哋嗰一日咧就搞咗一個關於新興運動嘅體驗日，咁我哋亦都邀請咗一個機構啦，幫我哋去 host 咗唔同嘅新興運動。咁小朋友咧就好想嚟啦，今次咁爹哋媽咪喺樓上見老師嘅時候咧，佢哋就可以喺下邊玩遊戲啦。咁嗰一日咧，其實小朋友同家長都好開心嘅，咁都係一個半日嘅時間啦。咁其實藉住
今年我哋發現啦，搞多咗呢啲大型嘅活動啊，可以俾多啲機會學校歡迎多啲，除咗嚟做家長義工嘅家長啦，亦都可以俾佢哋明白到就係咧，學校都係歡迎家長嘅，同埋我哋都想透明啲嘅，俾佢哋知道啊，究竟我哋平時喺有個操場去做啲乜嘢嘅咧？咁其實家長又開心啦，小朋友又開心啦，老師都開心嘅，因為咧我哋之前嗰個3年嘅計劃啦，都發現啦，家長同小朋友對於學校歸屬感咧跌咗少少喎，咁所以咧我哋今年都想做翻多啲嘅唔同嘅計劃啦，去提升翻呢一樣嘢。咁咧，另外啦，咁啊頭先講咗好多我哋學校點樣去幫助家長同小朋友培養歸屬感啦。其實我哋嘅家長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即係我哋嘅家教會啦。我想講啦，我哋成間學校所有嘅佈置啦，其實我哋老師，即係我講緊係學校佈置啊，老師啦只係負責做 coordination 嘅啫，而真係落手佈置啦、設計啦，甚至落手做㗎啦，就全部都係家長啦。而家你哋望到嘅咧，全部都係喺我哋萬聖節啦、上一年嘅農曆新年啦，同埋今年嘅聖誕節啦，我哋家長幫手嘅佈置嚟嘅。咁啊，其實每一年咧，我哋都吸引咗好多唔同嘅人士入嚟嘅。連我哋周圍嘅街坊啦都覺得好靚嘅，因為咁佢哋都忍唔住入嚟影相嘅。咁啊，所以我哋嘅家長咧係真係非常厲害啊！我諗我要用專業去形容啦嚇。咁其實我哋都好感謝家長嘅幫手嘅。其實每一年我哋任何嘅大型活動啦，家教會嘅力量啦，同我哋其實係一樣嘅，即係唔會係學校主導，而係我哋會一齊開會啦，一齊去傾究竟我哋嘅 Chinese Culture Day 點樣搞啦，我哋嘅萬聖節要點樣搞啦。咁所有嘅嘢咧都係家教會同我哋一齊去做啦。咁其實學校好信任家長。尤其是係成日都見到嘅家長義工啦，尤其是嗰啲爹哋啦，因為其實我哋咧有好多媽咪都要返工啊，咁所以咧爹哋咧就好緊要啦，即係無論係影相啊、拍 video 啊、甚至扮財神啦，都係爹哋嚟學校嗰度去幫手嘅。咁其實校長都好好嘅，即係都會親自去鼓勵家長啦，咁啊今年啦，我哋馬年啊嘛，係咪？咁啊，佢哋咧就話啦，要整幾隻馬出嚟啊！咁啊，我都話，其實咧冇可能嘅，即係如果你要擺幾隻馬喺學校，咁佢哋話唔係啊，冇問題㗎，Michelle 係可以嘅。咁個背脊咧就整到好似龍鳳大禮堂咁樣啦。咁佢哋話要應節，因為係咁，所以咧我哋都好感謝，即家長其實係好似我哋嘅背後嘅支持一樣啊。咁啊，當我哋每一次有啲諗法同佢哋講啦，佢哋就可以做到出嚟。咁啊，呢個其實好似調翻轉咁嗰啲角色，因為通常都係家長同我哋講，我哋做噶嘛。咁但係咧，我哋學校嘅家長咧係能夠可以配合到學校同我哋有一個最佳拍檔嘅關係嘅。咁我哋都希望因為藉住同家長嘅合作，同家長嘅共同進退啦，咁希望小朋友翻學嘅時候就好似係另外一個屋企咁樣啦，咁同埋都希望培養到佢哋更加多嘅歸屬感啦，同埋更加中意翻學啦。咁我哋最開心就係聽到咧，爹哋媽咪成日都話啦，佢哋好怕放長假㗎，因為咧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冇得翻學啊。咁所以作為一間小學嘅老師啦，我都好引以為榮嘅，因為小朋友好中意翻學。咁都感謝我今日有機會同你哋分享我哋學校嘅一啲點滴啦。咁如果你哋有問題啊，都可以之後問翻我哋啦。唔該晒，唔該晒你啊，唔該晒啊，陳副校長。因為我亦都認識一啲學生話讀你間學校真係好開心，係唔想放假嘅。好多謝晒。咁而家我哋就陳副校長麻煩你啊，係very good，very good，好。唔該晒，咁我哋而家就訪問第3間啦，佛教沈香林紀念中學馮校長啦。咁嗱，馮校長，你而家學校一直都好重視全人教育同埋啲價值嘅培養嘅。咁其實你覺得價值觀呢一樣嘢咧，價值為學校呢個校園文化，點樣可以透過家校合作，又令到學生感覺到係真真正正係被關顧同埋感覺到快樂咧？
咁咧頭先咧聽到幼稚園啦，聽到小學啦，咁發覺你哋都真係做咗好多功夫，咁我都好欣賞，尤其是我諗喺小學又好，或者係幼稚園又好咧，就係能夠俾到即係家長或者學生一種好窩心嘅感覺，咁呢個咧係真係好值得去鼓勵學校咧成為一啲案例咧，可以俾即係其他學校去參考。咁你話即係講到去中學裏邊咧。其實中學裏邊可能就會再叫做啲同學仔大個啲啦，咁所以咧就係講緊咩價值觀教育啊，或者一啲全人發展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大家都會諗就係啲家長嘅參與度咧，真係會比較低啲嘅，因為都好必然嘅，因為小學同幼稚園係細個啲，咁然之後到去中學嘅時候咧，可能佢就會大個咗啦，咁所以咧就一來啦。啲小朋友又未必想個家長過嚟，係咪？好多時候有陣時咧，家長又會諗就係咦我唔好翻去咧咁不過我就都成日同即係家長講嘅，其實咧你哋翻嚟咧，你唔好睇小啲小朋友，以為佢哋咧好似扭扭擰擰啊，唔係想你哋翻嚟啊咁。其實啲小朋友係好想你哋翻嚟，咁所以我哋都做咗好多功夫去做呢個融合，同埋我諗由家長即係一個中一嘅同學咧，第一年入嚟開始咧，其實我都成日同啲家長講，我話第一件事就係你哋要轉型。轉型啲咩咧？就係由一個嘅被照，即係一個照顧者嘅角色咧，要轉為一個嘅同行者嘅角色。呢個第一樣，我覺得即係啲家長嘅 mindset 一定要去慢慢去轉變。第二樣嘢咧就係唔好由以往咧都會成日可能憂慮嘅小朋友唔知點啊，或者佢適唔適應啊，或者佢照唔照顧到自己啊，呢個憂慮嘅角色都要轉變。轉變為咩咧？就係轉變為一個鼓勵同埋信任嘅角色。咁我覺得呢兩點係非常之重要。咁所以喺我哋自己學校裏邊咧我哋自己都做咗好多嘅功夫。咁除咗你話即係家教會裏邊會舉辦唔同一啲嘅家校嘅活動之外咧，其實我哋自己學校裏邊都做咗好多去鼓勵一個叫做讓家長成為一個同行者嘅角色嘅。咁所以我哋由中一嘅適應課程開始咧，其實我哋就會安排一啲嘅活動咧，係俾家長一齊有機會參與嘅。咁而我哋嘅參與咧就唔係話純粹淨係睇住佢哋去學習，而係真係好似當做家長咧都成為一個中學生咁樣，然之後咧同佢哋一齊咧去體驗呢個中學嘅活動。咁我都好希望就係話由一個體驗嘅過程之中咧，讓家長真係能夠去理解到或者了解到而家啲小朋友究竟做緊啲乜或者諗緊啲乜。因為啱啱最開頭未開始之前咧，都同阿 Mary 喺度講話，而家啲小朋友最中意做咩啊？第一個志願中一嘅時候，佢就同我講佢去做 KOL。咁其實個世界真係唔同咗。咁我哋就要 tune 翻啲家長咧，係點樣去同佢哋一齊去同行。當佢哋真係睇到啦，原來發覺，咦係喎，原來呢個世界真係變咗，原來啲小朋友嗰個方向咧，可以咁，其實都係可以好成功嘅。咁我哋就做咗好多呢啲功夫。咁所以我哋喺學校裏邊，無論係任何嘅活動，即係除咗頭先我話由中一開始之外咧，其實我哋有任何所有學校裏邊搞出啲咩活動咧，譬如無論文化週啊、健康週啊，或者做一啲非遺文化體驗啊，甚至乎邀請一啲明星過嚟做一啲籃球賽，我哋全部都會 open for 俾家長參加嘅。因為我哋就要話俾家長聽，其實你哋隨時都可以入嚟校園，即係我覺得呢個概念係好緊要。咁啊，讓佢哋都知道，其實你哋都可以即係多啲翻嚟學校嘅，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其實我哋自己即係可能對於啲大個啲嘅同學仔咧，我哋就想家長去做多啲啟導嘅角色。咁所以喺呢段時間裏邊咧，其實我哋都會搜集下啲家長，譬如佢哋可能喺唔同嘅行業啊，或者係嗰個工作嘅範疇，或者佢興趣嘅專長上邊咧，係有啲咩嘅專長或者特色係好適合同我哋同學做生涯規劃嘅咧，咁我就邀請呢一班嘅家長，咁喺一啲生涯規劃日裏邊咧，嚟到去佢哋啦，加埋我哋一啲校友啦，就同我哋嘅現屆高年級嘅學生咧，去做一啲無論係行業嘅分享、學習嘅分享，咁希望透過呢一種嘅分享裏邊，一方面就係加強翻同學嗰個生涯規劃嘅發展啦，第二方面咧就係讓家長都會知道啲小朋友諗緊啲乜，咁呢個都係我哋好重要嘅一個元素。咁當然啦，第三樣咧就係我哋都喺啲唔同嘅日子上邊咧，都會鼓勵啲家長咧就做一啲家長義工，做啲咩咧？可能係中六嘅時候咧派一啲糖水啊、湯圓啊，俾臨畢業之前做一啲鼓勵啦。咁另外我哋可能喺一啲譬如一啲特定嘅節日裏邊，咁啊
譬如喺新年嘅時候派利是啦，當然唔係錢嘅利是啦，即係可能係啲裏邊有啲祝福嘅語句嘅利是啦。咁例如有陣時朝頭早喺考試嘅時候啦，咁我哋咧就設計咗一啲嘅加油卡啦。咁啊，我就會邀請埋啲家長咧，就一齊過去派一啲加油卡咧，送俾啲即係同學仔。咁我諗從即係氛圍啦、同行啦，同埋喺一個信任嘅角度上面咧，三方嚟到去做呢一樣嘢。咁而第四樣嘢最重要嘅咧，我諗而家都成日講話家長嘅身心靈健康都係好重要。咁而我哋自己學校裏邊都好特別重視呢樣嘢。我哋學校裏邊咧好得意嘅，因為我哋佛教學校啦，我哋有個禪修室嘅。其實禪修室裏邊我哋會做啲咩？我會做一啲禪修啦、頌缽啦，或者啲茶禪嘅活動。咁其實阿 Mary 都有過嚟親身體驗過嘅。咁我哋咧而家咧都一路咧就進展到咩咧？由以往可能我哋淨係喺一啲佛學嘅課堂上面我哋去做，咁而家咧我哋會邀請埋我哋自己嘅家長一齊咧去做一啲嘅親子嘅禪修嘅活動，咁希望透過呢一樣嘢嚟到促進佢哋之間嗰個溝通啦，同時間咧亦都係喺佢哋嘅情緒上邊咧真係有一個舒緩。咁呢個家長嘅 feedback 都好好，咁所以我哋而家咧都除咗話家長之外咧，其實我哋會邀請埋社區嘅人士咧，都會定期舉辦呢一啲嘅工作坊，咁希望能夠即係家長同家長之間，其實佢哋自己有啲咩咧，都可以藉住呢個活動嚟到舒緩。咁即係希望喺呢幾方面上邊，真係能夠喺個價值觀嘅教育或者全人發展上邊，幫到同學，幫到家長，亦都最重要都幫到埋老師。咁我覺得三方合一咧就最好啦。好豐富嘅 Body 交俾你啦，跟住唔該晒你，唔該晒。嗱，其實因為我哋太多資訊啦，太好多校長都好想去分享啦。咁原則上我原本有7條問題俾我哋啲3間學校去問嘅，但係我相信時間唔夠，因為我哋仲要俾問題俾其他嗰啲線上嗰啲嘉賓可能會去分享啊。咁不如我就係抽1條問題，咁呢條我都覺得幾緊要。咁呢條問題睇下你哋3位邊一個是但一個答。去覺得去分享，又或者你2個答得，不過要簡短咯，好唔好啊？咁啊，我覺得有一條係好緊要嘅。有時咧，我哋啲學生同埋家長咧都有唔同嘅期望噶嘛，同學校係有差異嘅。咁當大家嘅有唔同嘅期望，出現一啲差異、有壓力嗰陣時，究竟我哋點樣去處理呢啲分歧，令到真係以學生嘅幸福感為核心咧？即係真係以學生為主，而唔係為咗滿足學校或者家長期望，可能係按照一啲分數或者各方面嘅原因而去行咧。有冇3位有冇啲咩分享？即係我講少少啦好啊，聽唔聽到啊？係啦，咁咧家長嘅期望喺我哋學校咧係非常高嘅，即係其實佢哋好多時都會表達佢哋嘅期望嘅，咁尤其是係嗰啲分數啦，或者係當佢哋見到一啲佢哋覺得需要出聲嘅時候，佢哋都會講嘢㗎。咁其實咧，校長同我哋都好一致嘅，就係我哋都希望邀請家長會嚟學校同我哋傾嘅。嗱，呢個係好緊要嘅，我哋覺得即係能夠面對面見到樣、聽到聲、見到佢嘅表情、分享到感受啦，係好緊要嘅。呢個第一啦。第二啦就係我諗我哋都要 recognize 佢哋嘅訴求先嘅，我覺得呢個都好緊要嘅。咁當然啦，我哋都要俾佢哋知道就係學校我哋嘅訴求又係啲咩咧？即係唔係佢哋話想我要個 content 我要 A， 咁我哋就俾佢。咁其實當然啦，背後就係我哋嘅政策要好明顯嘅，同埋要透明度好高嘅。即係每一次我哋都會同家長先俾咗佢哋睇先嘅。咁啊，佢哋覺得之後發現有啲咩問題喎，咁佢哋可以嚟傾嘅時候啦，起碼佢哋都已經有我哋嘅政策啦，有我哋嘅一啲 rubrics 喺度啦，咁樣其實佢哋會好傾啲嘅，咁樣係。咁到其實我諗家長都係想知道啦，或者係想得知究竟咁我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幫佢做得好啲咧？呢個其實通常都咁樣嘅，佢哋嘅期望係。咁我諗要 recognize 咗家長嘅感受同埋家長嘅壓力咧，呢個係好緊要。咁所以咧，我哋學校嘅社工咧，其實好犀利嘅，就係佢哋都會係負責前線接電話嗰個。好多時啦，其實我負責係學生支援啊、訓輔啊咁樣啦。咁但係咧，家長都會好主動咁揾社工㗎。其實就算佢哋有啲咩conduct啊，或者成績上面有啲咩佢哋覺得
有疑問啦，咁佢哋都會直接揾社工，而社工啦都唔介意去直接同佢哋溝通嘅。咁我諗呢個係好緊要嘅，就係俾佢哋知道啦。其實學校好團結㗎，即係無論係老師、社工，其實我哋都好團結嘅。咁我哋即係揾邊個都好啦，都係能夠有個一致嘅答覆嘅。咁呢個咧係真係好緊要嘅。咁又嗱，頭先我記得方主席啊，好似有提過啦，就係有啲班主或者年輕啲嘅老師啦，好擔心同家長去做溝通啊。咁我自己經驗就係咧，我覺得最好就係咧可以同班主任一齊去同家長去溝通，呢個咧我都覺得係好緊要嘅。即係老師佢又可以學到嘢，家長亦都明白到其實學校都係好一致㗎。即係我唔會同呢個老師講完啦，我同翻 B 老師講，可能佢有啲出入咧，又會可以有啲灰色地帶啦，有走盞啦，咁就俾家長都明白到咧，就係唔會嘅。咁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嘅。非常好，非常好，唔該晒你啊！咁好啦，咁我哋呢個環節就完結，咁我交翻俾阿 Mary 好唔好啊？好啊，多謝晒大家啦。咁啊，即係時間過得好快，我都有啲好緊張嘅。咁啊，其實咧當中裏邊，我哋都想 open 個 floor 咧，俾大家即係線上今日又咁有心嚟到我哋呢度朋友，不如你哋可以開咪去問一問包括方主任、方主席啦，跟住朱校長啦，以至我哋線上，譬如巴黎，你唔好走字，你都可以係被訪嘅一個。有冇啲問題咧？其實大家都可以一齊去交流下。咁我哋嗱，等我 remove 咗個 pin，咁啊大家都可以一齊咧去分享一下先吓。OK， 好啦，咁我哋大家應該喺線上面見到。咁我想問線上啦，我哋今日有40幾位朋友。如果大家都覺得有啲問題咧，從我哋一開始第一個環節由主席。咁啊，以至就係朱校長，繼而就係梁醫生唔喺度啦。咁如果你有問題，我可以記錄在案嘅。咁啊，仲有我哋幾間嘅得獎學校嘅家長或者係我哋嘅校長嘅分享。咁啊，會唔會都有一啲線上嘅問題？或者你可以打喺 chat room 又得，或者你開咪去問下我哋都 OK 嘅。阿巴尼，不如你問一個問題啊！你有冇問題要問下？可能Eugene啊，或者係朱校長啊，諸如此類啊，係啦。咁啊，即係會答到你嘅問題咧。咁好啊，其實我想問阿朱校長咧，頭先你講過幾個啲培訓啊，即係我覺得幾有意思嘅咧，係即係第一個自己去試驗咗先啦，學咗啦，咦正喎，咁啊即刻教晒俾啲同事啦，同事啊跟住又再鼓勵埋家長啦，咁直情係裏裏外外整個結合要去配合得到。咁嗱，當然啦，我哋做即係領導嗰個啦，咁我哋梗係好多嘢想啦，但係問題你下邊嗰班人想唔想啫？㗎？佢淨係覺得你煩啊嘛，你唔好再俾多啲嘢我做啊，又或者家長就覺得你做呢啲冇意思啊咁樣。咁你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嘅整合嘅團隊或者家長都認同你呢個做法，同埋真係心甘情願去配合啊？係啦。其實我揀得嗰啲咧就應該都係篩選過啦，覺得大家都接受同埋大家覺得好㗎啦。咁而我亦都會有諮詢嘅，即係會問大家啦。咁可能個文化問題咧，我學校嗰個團隊氣氛啊，同埋咧即係接受能力都好高嘅。咁而且唔單止第一個啦，以前第一年嘅時候咧，我第一年做校長17年前已經都係咁樣培訓晒全校嘅老師，讀晒一個 NLP 嘅執行師。咁當時反應就比較大啲，後來慢慢改變咧，即係我諗個成間學校嘅文化氣氛咧，就大家都會相信啦，我哋揀得嘅專業發展活動咧都係好好嘅。咁因為佢哋要求好高㗎嘛，咁我哋揀親嘅所有專業發展活動都一定係審過度過係正嘅先至會搞嘅，所以近年嗰啲評分咧，所有嘅專業發展都會比較高分。咁我諗大家都會對我哋選擇嘅有信心啦，咁接受程度又會高啲。咁而家長都係啦，即係只要呢個真係好嘢，咁大家一定會接受嘅。非常好，非常好。其實呢題問題我頭先都好想問嘅，因為雖然你話喂都唔平嘅3000幾蚊個人，咁但係都要即係主動去上堂，因為巴黎本身自己都係 NLP 一位導師啦。咁而當中裏邊你能夠令到所有嘅同事同你一齊同行咧，其實呢一個就係朱校長講咗一個好重要，即係個文化。
學校嘅文化其實正正就係影響緊無論學生、老師、家長。咁如果大家真係一視同仁地可以做到呢件事咧，就非常之正啦。今日嗱，不如我又問一個問題啦。其實我見到線上咧，我哋有位朋友咧，阿 Lawrence City Rate 嘅朋友咧，其實佢一直以嚟都開住鏡頭嘅，同我哋一齊嘅。你會唔會都有啲問題想問下我哋嘅當中裏邊嘅 speaker 啊？你都係家長嚟，應該係中學家長係咪？係，hello，多謝 Mary 俾個機會我。我係小學生嘅家長，我女女係5年班，係啦。其實都好多謝頭先咁多位嘉賓嘅分享啊，即係我自己都感同身受，即係話點樣去促進個家校合作啦。甚至係即係爸爸嗰個角色嘅參與啦。我自己都好 enjoy 喺當中，即係經常都要做家長義工嘅。即係盡量爭取呢啲機會啊嘛，即係好似頭先有一位中學嘅校長所講，喂，去到中學可能就已經再冇乜呢啲機會啦，因為本身小朋友又唔係好中意即係咁 close 啦咁樣樣，咁所以係啊，即係同埋我自己本身都有上朱校長所講個正面管教講師認證班嘅，啱啱舊年年尾嚇，咁我自己覺得咧就即係都感同身受咧，就係非常實用嚇，即係所謂生仔要考牌啊嘛，我覺得呢個如果係真係要考牌嘅話咧。呢個就係個牌啦，即係點樣去做好一個正面管教，和而不即係堅定啊，立場堅定和善啊，即係呢啲係啊，咁所以係咯，我都好 appreciate 即係頭先朱校長所講，同埋都係咯睇到喺學校裡面嘅推動咯嚇。咁我今日個角色最主要都係嚟學嘢嘅啫，係啊，所以就問題我就冇乜問題啊，即係我都好即係吸收咗好多經驗同埋即係嗰個管教嗰方面係啦。咁多謝 Mary 俾個機會我。係，其實咧好多謝即係線上，可能我哋有幾個角色嘅。我哋隨住係即係除咗係教育者之外，可能你嗰個身份，我哋都係家長。咁我哋覺得有陣時家長都要圍爐取暖下。咁啊因為有陣時我都想聽到其他家長點樣係作為一個家長嚇，除咗你係老師，你都係家長啊。原來有咩方法？而學校真係的而且確喺我哋得獎嘉許嘅學校裏邊，佢哋真係做咗好多樣嘢。咁我相信阿巴尼係最早嗰陣時候知道我哋推行呢個活動啦，我哋真係好想影響家長，因為我相信學校 cut 功課、cut 考試，即係教育局要標準下，佢能夠減到嘅嘢咧，其實佢哋盡量希望減。但係當你翻到屋企頭先，係我想講少少啊。好啊，香港咪應該國家啱啱公布咗啊，上2個星期就係全個中國都希望佢哋要全部係減考試、減功課，係1、2年級唔好有筆試添啊！即係其實呢一個政策係。我覺得一行出嚟咧，就會解決好多好多個問題，因為我哋一冇分數就冇比較，冇比較就唔會有家長必須要佢為交功課或者為咗個分而做嘢，壓力就一定要減少，所以嘅政策上改變都好緊要嘅，係啦。冇錯，係啊，咁啊呢度咧，Eugene靠你啦嚇，家校合作裏邊咧，睇下可唔可以即係回應2句先啊？睇呢個 Eugene 既然係家校合作事務委員會主席。呢個係國家政策係大家留意嘅，咁但係香港嚟講咧，就本身個家長接受程度咧，我諗政府都要有個把握嘅。咁其實家長本身有冇一個共識，即係其實向邊個方向咧？我覺得最難嘅難處就係有時咧就無論你任何一個制度咧，總有一半嘅學生咧係比 average 好嘅，即係制度嘅受益者。有一半嘅學生咧就係當然希望改啦，但係另外一半咧，呢個包括係唔止係學生，可能包括係學校，可能家長，我享受緊咁好嘅一個嘅本身一個咁好明星咁有效嘅制度，我點解要喐啊咁樣？所以其實香港要有一啲嘅即係跟隨翻內地而家嘅政策咧，國家政策咧，其實我諗家長同學校之間個溝通啊同共識係緊要嚇。咁呢個需要大家嘅努力啊！係好啦，嗱咁咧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啊俾少少時間咧，咁我都想賣一賣廣告嘅，因為咧其實一直以嚟都真係好多謝得獎嘅學校嘅加持，因為喺呢一度即係踏入第4年啦，咁一啲都唔容易嘅，咁啊今年得到和富社會企業同我同行啦，去推廣呢件事，咁我覺得喺當中裏邊亦都真係見證住我自己啊嚇，起碼今日3間分享嘅學校裏邊咧。4間應該係，我都去過晒嘅，即係足以證明咧，佢哋真係好為我哋嘅小孩子，因為我哋做咁多嘢，希望除咗我哋作為一個傳人之外，真係好希望我哋嘅小孩子嘅成長裏邊，佢係可以獨當一面。
係啦，冇比較，係啦。好，咁就嗱，before 我去之前咧，我想問下大家介唔介意開鏡頭，我哋影張大合照先咧？如果大家唔介意嘅話，咁我哋可唔可以開鏡頭？如果可以嘅話嚇，咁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咁啊，證明今日我哋大家都喺線上一齊學習，一齊分享。好犀利啊，Mary，40幾人一直可以個幾鐘到而家，好厲係害。啊，即係證明你哋分享得好好啊，所以我自己抄到好多筆記啊嚇。咁啊，係啦，咁啊，如果開到嘅咧，我哋就影張合照，跟住我就分享。好，預備，望住鏡頭啦，1、2、3。OK，好啦，我應該個個都好靚仔。OK，thank you。咁啊，跟住落嚟咧，俾少時間我去分享下，如果仲未係我哋幸福校園嘉許計劃嘅，咁我嚟緊嘅時候咧，我哋因為今個月尾咧，咁我哋就第2 round 嘅截止日期啦。咁其實幸福校園嘉許計劃咧，亦都喺2022年啦，頭先都有略略介紹。我哋其實係用緊啲乜嘢咧？我哋真係用緊聯合國教科文組織裏邊嘅 Happy School 嘅 framework，而當中裏邊咧，我哋好期望就係話，根據我哋今年頭先都有講加埋 PERMA， 而裏邊係啲乜嘢咧？同大家今日正講嘅好有關係，就真係話當中裏邊點樣做全人嘅教育啊？而等下，突然間跳咗啲嘢出嚟，好 OK。咁除咗呢個全人嘅教育之外咧，咁我哋唔好意思，啱啱喐唔到嘅 PowerPoint，係好。等下，咁我哋咧亦都用咗4個 P，咁個4個 P 係咩咧？People、Process、Play， 咁加一個我哋叫校本 Principle， 而當中裏邊咧，今年我哋頭先講就加埋呢一個嘅PERMA。而當中裏邊咧，我哋都好希望就係話佢如果我哋用咗呢個 model， 能唔能夠讓我哋真係好似即係過往我成日都講啦，有啲校長曾經參與嘅計劃裏邊，就好似把下脈去量度，去睇睇自己間學校裏邊盤點一下，我哋喺當中裏邊每一個 item 每一個細節裏邊，我哋做成點咧咁。咁我好想咧喺呢一度咧，都希望現場即係線上今日嘅朋友啦。咁我哋之後咧，我哋都會希望能夠 send 翻呢個 email 俾大家。如果大家嚟緊對呢一個嘅計劃好有興趣嘅，咁我哋可以打嚟俾我哋啦，6263就係我哋嘅協會嘅電話。咁除此之外啦，咁我哋都好希望，如果假設大家嚟緊，譬如我今日見到阿田校長咧，好快已經入咗嚟啦。咁佢話因為係阿朱校長邀請嘅，咁亦都好想參加，因為佢話佢啱啱都推廣緊呢件事。田校長你會參加㗎嗬？即刻邀請阿田校長開下位先。想參加未？但係好似過咗期啦。未，係啦，我哋其實咧，我哋今年咧，我哋有3 round 嘅，第1 round 就已經頒咗獎啦。我哋總共有50間學校今年喺第1 round 嘅比賽，我哋叫嘉許計劃啦。咁而第2 round 咧就係今個月尾就會完第2 round，然後我哋仲有第3 round 嘅，咁然後3月尾咧就會完。咁我哋5月22號，記住掹好嘅日子，5月22號咧，多謝和富社會企業咧，就我哋可以用到李宗德博士喺城市大學作為我哋一個叫做嘉許計劃嘅場地，咁記住咩個日子啦？5月22號，咁希望咧到時所有人都過嚟攞到呢個獎，呢個嘉許狀嘅，係啦。好啊。好，咁我講到呢度咧，或者 Nicky 會唔會有任何嘢補充？冇啦，Mary 你已經好完整講晒，純粹提大家，如果真係未參加嗰啲，就可以多參加第3期咯，因為多少少時間可以俾啲同學仔啊、同工填多啲問卷咁樣。咁所以我哋去到3月30，係冇同學仔，對唔住，家長、老師同埋校長填問卷咁樣。係啦，我都想補充幾句啊！我覺得咧，我哋攞個嘉許獎或者在座聽嘅各位校長啦，麻煩你哋都有一個責任，起碼邀請多1間去參與咯。因為其實真係呢一個係會個影響力啊，個廣泛性係好高嘅，同埋參加完你先知原來真係學阿 Mary 講，你把完脈先知自己學校係咪真係達標，唔好我哋自己認為自己係就得噶啦，係真係要把下脈嘅自己。係啦，唔該晒。係好多謝Barney嘅補充啊，因為佢真係由我一個發緊夢嘅 idea， 佢係拖住我手仔陪住我成長啊。咁所以係啦，咁啊再一次多謝大家今日嘅時間。如果有任何問題咧，咁啊當然朱校長咧就係亦都係我哋籌委會裏嘅榮譽顧問啦。有啲咩都可以捉住佢問噶，咁佢都好非常之多嘅經驗。好啦，咁啊再一次多謝我哋今日嘅分享嘉賓方主席。
朱國強校長，跟住咧就係馮校長，跟住陳校長，跟住仲有咧就係阿 Gilda。咁啊，多謝你作為家長嘅身份同我哋分享，梗係最重量級嘅就係 Barney 作為我哋嘅主持人。好啦，再一次祝大家今日記住 stay warm，但係今日好溫暖啦，而家喺呢度。Thank 幸 you，福快樂，拜拜。拜拜。